好，咁啊，各位同學好啊吓，咁我哋好開心喺呢個今個月第二場嘅打機班裏邊見到大家啦，咁我哋就正式開始啦。嗱，咁我哋就先分析翻我相信即係喺講 number 之前咧，我相信大家應該會願意 Recording in 聽多 progress. 啲個市嗰個宏觀大局啦，呢個係咪啊？咁啊，特別係之前都有提過大家，譬如話現金係要 keep 多啲啊，咁樣嗰啲咧，咁我相信大家而家都即係見到個市係跌到相對比較狠咧，咁你就覺得好彩。即係如果有聽我講嘅話，就可能就話，哎呀，好彩冇 all in 啫呢個啊，或者就係話，哎呀，唔好買咁多啦，呢個買少啲買少啲嘅話可能好啲啦，呢個 OK。好，咁但係 anyway 唔緊要啦，咁之前有冇聽都好咧，都唔緊要嘅。咁我哋而家去再分析翻個市嗰個宏觀嗰個大局先，OK。好，咁首先啦，我哋睇翻個市係即係除咗大家好關心。即係關於係 SaaS 類嗰啲股票係崩咗盤，咁究竟係有啲咩應對，定係話我直情係成個 set 頭我都唔買啦，我唔夠膽去搏命啦咁樣，咁或者有啲人係要搏嘅，咁究竟你有啲咩要注意咧？咁我哋一陣間就先至係去再講啦。咁我哋而家先好籠統地去 round up 咗係成個大市一啲嘅事件啊，或者佢整體嗰個感官先啦，呢個好唔好？咁首先啦，第一就係話其實你會發覺係一啲即係細價股咧，係仍然都係非常之唔掂嘅。你會發覺即係講緊係啲中小型嗰啲股份咧，嗰啲振幅都比較大啊，特別一掃落去嗰陣時咧，都係瘋狂地咁樣掃落去嘅。哪怕就係話係一啲即係認為基本面係比較好嗰啲股份咧，你會都覺得佢會比較難頂受個市嗰個係咁掃落去嗰個情況，而被動地短暫地係繼續向下跌嘅呢個嚇。咁啊，如果你做呢啲股份嘅話，可能就即係如果係真係要堅做嘅，咁你就 expect 係冇咁快係買到個底啦，或者你可能係有啲耐心再等一等嘅話，可能會好啲啦。呢個 OK。咁啊，如果咧你已經係買咗一口嘅話咧，咁你就唔好到時跌得多咧，就即係嗌救命。咁到時你低位掉咗之後又升翻咧，咁到時嚟講就唔係太好啦。即係好似咧，譬如話好似隻 RKLB 咁樣啊，嗱都算硬噶啦，其實。即係倒翻轉你睇下，即係啲 SaaS 類嗰啲跌到都死晒嘅，但係佢而家都係跌咗係成個升浪嘅一半咧。其實嚟講都算係叻㗎啦，某程度上 OK。咁因此啦，咁我會覺得好似呢啲咁樣類似啲咁嘅股份咧，如果你鬧嘅話，就可能要有啲耐心啦，或者你真係真心分段咧，就相對嚟講係比較好啲啦。因為你一見到好多股份，你都好難 expect 話一鬧就鬧中佢個底嘅呢個，你即係就係見到啲 SaaS 類嗰啲股份，甚至 Microsoft 啊，好話唔好聽你400蚊買啊，而家佢都仲要繼續震落去嘅。咁你又 feel 到咧喺呢一陣咧係有一定嘅困難嘅呢個，即係都希望大家要明白個美股咧一年都有可能一兩次係咁樣噶啦咁每一年咧升到耳含含嗰陣時咧你都唔信嘅，咁就一跌落嚟嗰陣時咧就跌到你驚嘅其實咧我哋做美股經歷過好多年噶啦，每一年都係咁嘅。但係每一年咧升市嗰時咧，啲人都唔係好理嘅。呢個跌落嚟嗰時就知味道啦。即係只有好資深嗰啲人咧，就會去預先提防，就話：，我知美股不嬲都係咁噶啦。呢個即係嗰個分別就係咁樣啦。OK，好，咁但係我哋就話總之長話短説，就係細價股份就可能要再有多啲嘅耐心啦。咁呢個第一點啦，呢個 OK。咁而第二咧，你就會發覺喺呢一陣嘅市裏邊咧。就好呼應咗個年初咁樣講嘅嗱，大家見到喺個年初咧，個市都未跌得係未跌得相對比較多嗰陣時咧，我都講過就係話其實可能今年咧注重多啲 ETF 咧可能會好啲喎。即係起碼可能係保到命先喎，先保命，然後再可能當儲下貨，儲下貨。咁呢啲咁樣嘅 ETF 咧，可能未必淨係貨今年嘅可能係貨比較長遠少少嘅喎。咁樣我唔記得大家。應該除非你堂堂都唔聽我講嘅啫，否則嚟講你冇理由話我冇聽過呢句説話，呢個係咪？咁喺呢一陣嘅市咧係發展到係咁，即係所謂即係有啲人覺得好恐怖嘅情況之下咧，你發覺咧我所講嘅大部分嗰堆嘅 ETF 咧，就似乎都發揮到一定嘅所謂嘅功效啦。佢作為 ETF 咧，就肯定升得唔多噶啦，但係起碼咧就唔會話一日跌你10%、10%咁樣跌到你空、跌到你慌咁樣。有部分 ETF 甚至係逆市係近 record high 添，係咪啊？以事論事。咁譬如話好似嗰啲咩XLV 雖然我知佢好慢呢個XLV甚至你見到係非常神奇，你喺今浸咧，啲人成日問我係咪中期調整，我真係唔知點答你啊呢個。
睇下你究竟係講指數定係講嗰個個股啦。個股咧，你唔好話中嚟調整啦，直情同股災已經冇分別啦。呢個咁但係咧指數咧就仍然都係穩如泰山嘅啊。所以你話究竟係咪中嚟調整咧？呢啲都係公説公有理，婆説婆有理啦。咁你 anyway 啦，我哋就係話喺 ETF 裏邊咧，我唔知道大家嗱，當然啦，我呢度都要強調咧，唔係我去逼你嘅。嗱，你要記住，真係唔係我去逼你嘅，你有你嘅自由去選擇。逗號，但我亦都有我自由咧，係即係不斷咁樣係 present 多次咧。今年 ETF 咧，我自己深信嚟講係好緊要嘅啊，無論保命又好，或者等你唔好喺度亂咁賭啊，或者係賭或者有賭博成分一定有噶啦。咁但係你話賭輸咗嘅話就翻唔到身，即係我真心地作為個老師，我唔希望你係咁樣啊。OK。咁因此啦，喺今年 ETF 嗰個重要性，希望大家明白啦。OK 嚇，咁又亦都當傾下閒偈啫。嗱，今日上堂嘅人都唔少啊嚇，都有200幾位啊，似乎對個市都好緊張啊。OK，咁我當嗱大家輕鬆啲好唔好呢個？嗱，即係先傾下 chit chat 下，傾下閒偈先。有冇人呢一陣咧係真係覺得自己都有買到一堆 ETF 咧，都起碼喺呢一陣咧係覺得有心安理得嘅作用。我再 present 多次就係話我今陣咧其實咧都有跟阿朱 Sir 做下 ETF 嘅，暫時去到而家咧都有一定嘅心安理得嘅作用。如果係符合呢一個條件嘅，可唔可以答個 yes 字或者打個 ETF 呢3個字咧？呢個即係我統計下啫，係啦。咁如果萬一冇嘅話咧，就阿 Sir 咧就可以乘機去退休啦。而家跟住呢個咁有退休失敗呢一個OK 咁係啦。咁都見到有人打即係 ETF 啦，可能若干位啦，可能唔多唔少啦，呢個 OK 咁但係起碼你見到係嗱，我即係 Nelson 講呢句啊，有啊，以事後為道睇，屌講得買得唔夠多啊，頂你個肺，總之買多啲啊，屌，跟住係咪啊？喂，一定係咁樣噶啦，好多時你係事後再後知發展，你先知道嗰件事究竟係對你幫助大唔大噶嘛？咁呢啲唔緊要嘅。即係唔需要話太過事後回憶錄嘅呢個，即係只要唔好話做到太過離譜嘅。咩叫做到太過離譜啊？即係譬如話我叫你做 ETF 咁你唔做係你自由嚟嘅。我而家講嘢都好斯文㗎啦，我都溫和咗好多㗎，都冇乜所謂嘅。但係冇所謂得嚟咧，咩叫冇所謂得嚟有所謂咧？就係我叫你唔做 ETF 唔係我叫你做 ETF，你唔做就算啦。我再講一次，呢個係你自由嚟嘅。但係問題係你係瘋狂地係做啲中小型股份，甚至就係話唔賭唔知身體好咁樣我叫你係揸可能60成以下都當就咗你㗎啦。你又同我爭120%貨咁樣最後係你嗰啲貨咧，你唔係全副身家買咗隻SK 可力士，或者你事後孔明唔係成副身家買一隻 SNDK 喎。喂，你成副身家買一隻閃迪嘅，仲要低位買嘅話，我成王敗寇，我當你做上帝啦，係咪先啦？咁但係又唔係喎。可能又買咗其他嗰啲，而家又撲咗落嚟喎，係咪先？咁變咗你相對我講嘅説話，有時真係唔跟唔緊要嘅，但係你唔跟得嚟咧，係去到相反方向太過離譜咧，咁其實你個荷包傷啫嘛，係咪先啊？你個荷包傷冇意義㗎，係咪先？你又唔開心，我又唔開心，係咪啊？咁因此咧，我仍然都係堅持覺得咧，你趁而家有啲 ETF，其實我而家得好少 ETF 係創新高嘅啫，唔係隻隻咁變態嘅。有一啲都開始你個市跌得太勁咧，佢都有少少 correction 嘅，點都有㗎係嘛？冇兩癲嘅。咁變咗你呢啲咁嘅 ETF，你即係分段去儲下咁樣，咁我覺得可能真係你哋特別經呢輪跌市咁樣咧，咁可能你又會開始聽我講多啲呢一方面嘅嘢啦，係咪啊？即係開始可能嚟講就接受啦，或者係聽話啦。OK。咁而啦，我哋就係話喺short put 裏邊咧，咁我仍然都覺得話，唔係話唔做得嘅，唔係話全部都唔做得嘅，因為點解？你而家好簡單啫嘛，你而家有一堆 SaaS 嗰啲股票，或者有部分股份都跌到好，即係跌咗一半啊，或者説一聲都跌咗一半啊，無聲無息咁樣跌咗一半或者跌咗40成啦。咁好老老實實，我喺嗰個位開始，如果我再拉落去嘅，拉低可能30%到50%嘅我如果特別我真係接得起貨嘅話。咁我做一張 short put 我又唔犯法嘅，喂，係咪先？升市做嘢又犯法，我冇跌落嚟做我唔犯，我咪即係升市做又唔犯法噶嘛？咁如果我跌市咁樣做我都唔犯法噶，係咪先啊？呢個我做一張我唔使打靶噶係嘛？係咪先？
咁變咗你話哦，如果嗰個 short put 你係對住有啲股票咁樣啊，可能引伸波幅比較高得嚟，咁你又覺得如果我依個價再拉半，我真心覺得好平噶咯喎，咁樣啊接都即係總好過上邊山頂買嗰條友仔啊，係咪？即係你若干咁樣去做，特別你係真正地係接到貨嘅話，願意接貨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係真心都冇問題嘅。咁何況啦，就係話嗱，去到即係好話唔好聽，去到聽日咧2月25號盤後咧，究竟發生咩世界我唔知啦。但我只知道咧，直至到而家呢一刻咧，即係起碼講個例子啊，即係積極啲嘅例子，起碼隻英偉達都冇跣過你啦，即係個 short put 啊，我講緊。喂，咁我 short put 啦，正股都冇跣過你啦。喂，大佬做190幾蚊，你唔係會少佢啊嘛？呢個係咪？咁你兼你個 short put，你由頭到尾都係贏㗎。呢個喂，你話老老實實。你話唔過聽日盤後嘅你今日平倉都得㗎，你聽日平倉都得㗎，你個 short put 代代平安冇問題嘅喎，啱唔啱先呢個？咁如果你代你平安咗嘅話，咁佢有咩得罪你啫？呢個你到而家呢一刻你個英偉達個 short put 你都贏㗎，呢個係嘛？即係我成日都講笑咁講就係話，而家做投資係咪玩咗咁多年呢一個係咪都以喺兩句嘅咧？第一就係你冇嘢打贏英偉達。第二就係呢個係咪所有 short put 輸 Q 咗都係揾翻隻大婆，即係揾翻個英偉達係嘛？呢個喺出邊嗰度沾花惹草，然後跟住咧搞衰咗之後咧，最後咧都係要求翻阿大婆英偉達咧，然後去救翻你嘅，然後跟住即係講嗰個 short put，即係你發咗幾年玩嚟玩去都係咁嘅喎，你真係冇辦法嘅喎呢個 OK。咁變咗係有一啲嘅 short put 咧，其實我覺得就唔好令到自己壓力嘅太大，而我亦都會覺得今晝嘅 short put 咧，老實講啊，你點樣擴張或者 whatever 都好咧，你真係好過上年好多㗎啦。你諗下，你上年4月大家有冇人咧，即係好坦白講，經歷過 Alpha 嗰下 APP 啊7嚿水跌到落去2嚿幾一個，咁你喺嗰陣做 short put，你日日俾人擴一倍，日俾人擴一倍，你嗰下仲恐怖啦！老實講，呢個即係所以，我覺得你今陣 short put 咧，你帳面有擴張咧，你點樣都好啦。其實你肯定至少到依一刻都好，你遠好過4月㗎啦。除非你4月係未經歷過，甚至你上年4月連 short put 都未做過嘅啫。否則，如果你話而家你擴張你都好辛苦嘅話，其實你上年4月真係完全 totally 係即係 sacrifice 係完全犧牲咗㗎啦，已經 OK。咁變咗喺整體個市嗰個近排嗰個發展就係咁樣啦。咁而我哋就係話係針對係 SaaS 類嘅一啲嘅物體咧，咁我亦都因為呢一 part 你長講可以長講，短講亦都可以直接講答案，亦都可以短講呢個係嘛？咁而家大家個頭都痛啦，係咪？即係我都明白嘅。你見到個跌市啊，頭都痛啦，係人都頭痛啦，係咪先？咁既然大家都咁頭痛咧，咁我費事講太多嗰個即係嗰啲來龍去脈嗰啲啦。呢個咁我不如精簡地講就算啦。嗱，其實你呢一陣咧係 SaaS 跌落嚟咧，係非常之簡單嘅啫。我覺得希望盡量去洞悉去真偽咧，我覺得你化繁為簡以下你聽我 present，OK？你化繁為簡咧，你係用呢幾個嘅切入點就可以噶啦。你去衡量每隻 SaaS 嗰陣時咧，你大概個諗法你可以咁樣嘅。第一，喂，有冇啲物體咧？我唔理佢市盈率唔理你有冇市盈率平貴都好啦。除非佢跌到落去6倍 PE 嘅話，咁我梗係買啦，係咪先呢個？即係跌到極低咁樣，你10倍樓下6倍嘅話，咁梗係買啦，係咪先？理得你咪被取代啊？呢個點解咁樣講啊？因為你估值跌到太低嗰陣時咧，但係你話佢被取代係將來嘅事啊嘛，你講啫嘛。但係喺今季或者夏季個業績佢都未反映嘅呢個，咁其實你好容易咧係一下打翻上去。咁其實喺美股裏邊咧，我都見識過一個例子咧，係真係夠膽死。不過佢係消費股嚟嘅，OK，佢係消費股嚟嘅呢個，佢真係夠膽死都係跌到落去6倍 PE咧。然後咧啲人咧就覺得就話，佢個6倍 PE 肯定係假㗎啦。然後就個盈利一定係倒退㗎啦，屌點不知佢最新一期業績佢都唔倒退喎，咁於是咧成扎買盤咧就由6倍 PE 咧掃翻去12倍 PE，真係有咁樣嘅例子嘅呢個 ANF，OK 呢一個佢成個英文咧，我肯定我即係我講笑咁講咧，呢個有生之年我都唔識讀㗎啦，呢個即係除非我睇咗佢拼音點樣拼嘅啫，呢個有冇人係有見過香港呢個品牌ANF 呢個 OK？嗱呢個咩 ABERCROOMBIE 唔睇拼音我唔識讀，唔好意思呢個我係讀我英文唔係想象中咁叻嘅啫，大家都知㗎啦呢個我中文好啲呢個 OK，我肯定我唔係扮勁嘅呢個，我肯定我100%唔識讀嘅呢個英文呢個 OK，咁總之就 ANF OK。
佢依個價位咧就跌到落去6倍 P/E，依個位就係12倍 P/E，就係咁大把，65蚊爆漲到130蚊，啱啱好 exactly 升一倍，啱啱好 exactly 6倍 P/E 升到12倍 P/E。因此啦，亦都好話唔好聽啦，其實一啲嘅 SaaS 類嘅股份咧，壓到盡頭咧，其實個反彈力都可以強嘅。老實講，甚至喺嗰一剎那彈嗰下咧，佢唔理你究竟佢係受害股定唔受害股咧，其實美股個動能你又唔好太睇小佢。佢一保冚淡倉嗰時，佢可以冚得好勁。不過就係話，都係嗰句，第一你買唔買到最尾嗰個價位啊？第二就係你捱唔捱到去天明啊、天光啊？咁其實即係來去都係咁樣啫嘛。OK，咁但係唔緊要啦。我哋就用 ANF 呢個例子咧，就係想講咧，除非有啲股票即係壓到個市盈率壓到太低嘅啫，咁啊先可以出現好似即係 ANF 呢啲咁樣反彈嗰啲奇景啦。咁否則嚟講就你如果研究到一啲嘅，即係睇到呢個股份咧，佢表面上係壓到可能都低低地啦，個市盈率或者管理低低地啦，但係即係或者圖表已經好多啦。但係問題係你細心啲諗呢個股份咧，喂佢真係會被取代嘅喎。OK，佢真係會被取代嘅喎，呢個或者佢取代嘅意思就係話，譬如俾嗰個而家萬惡之源嘅呢個 Anthropic 即係 Claude 啦，呢個 OK 佢取代啦，又或者係俾本身其他同行咧係完全撕裂咗㗎啦。咁如果係一 detect 到呢啲咧，咁你又好難睇得中㗎啦。咁啊而家市場上係有兩個好經典嘅例子啦，第一個就係、不過好彩呢兩隻股我都冇叫你做嘅，呢個 OK 啊。當然我都會話承認咧，有啲股份咧我係有提過嘅，我哋都要勇敢承認。有啲股我哋提過嘅，我依隻避得過，嗰隻避得過，定係有啲咧我都避唔過嘅，我都會承認嘅呢個。譬如話好似係好遺憾地，即係喺而家依家嘅 CRM 又或者係如果你係260蚊樓上做嘅 IBM 咁樣咧，我哋都要捱痛嘅。但係呢一啲係要承認嘅，呢個 OK 嚇，唔可以當自己冇講過嘅 OK。但係問題就係話喺呢少量嘅股份，我哋有提過，我哋暫時啲 SaaS 類我哋都要捱爐仔之外咧，但係其他我哋對住天地良心咧，其他絕大部分嘅股份咧，我已經係提咗你係避咗佢㗎啦，已經即係我哋玩小避球咧，盡量避得幾多得幾多㗎啦，已經都盡咗力㗎啦呢個。即係譬如就係話，好似我哋即係對阿 Sir 即係亦都公平啦。譬如多倫國咧，係咪由頭到尾都提你唔好做嘅？甚至咧，我哋做1月份咧，我即係自己免費講座嗰陣時咧，我當時喺呢個價位170蚊，我都提唔好做嘅。咁然後咧，竟然可以由我哋做講座170蚊跌到100蚊嘅呢個即係無論講座話呢一度一直有提你唔好做多倫國啦，呢個係咪咁無論係多倫國啦，或者係更加出名嘅 Adobe 咧，哇！Adobe 真係哇冇陰功啊，真係〜你哋好多人咧300零蚊咧都好想買嘅，我知道。同 Alphabet 咧，你哋上邊500-600蚊咧，係咁咧喺度咧又矮又西咁樣咧喺度咧側面咁曲線咁問咧，分明係博我咧係想答佢 yes 字啫嘛，而家跟住呢個 OK。咁但係問題咧，我死都唔答啦呢個嚇。咁好彩呢兩個股份，Adobe 同埋呢一個Adobe 同埋頭先講嗰隻啦，Alphabet 啦呢個咁死都我都唔 yes 啦呢個，咁變咗就當避過咗個禍劫啦呢個起碼你冇中呢兩隻先啦，你中呢兩隻你真係中大鑊啊呢個 OK。好啦，咁變咗 Adobe 同埋多倫國咧就係屬於我哋 present 嘅第一類啦，就係話你唔使話俾 Anthropic 啦呢個，佢好容易係俾其他同行咧係取代嘅，或者係生成式 AI 去取代嘅。譬如話多倫國咁樣，佢根本譬如Gemini 或者係 ChatGPT 去學言語都得啦，使乜去用呢個多倫國啫？呢個 OK。好啦，咁呢個就係屬於係第一類啦。咁而第二類咧，亦都係更加普遍嘅。呢度可以舉大量嘅例子嘅，就係乜嘢咧？就係咧呢一類嘅所謂嘅 SaaS 咧，究竟佢係咪會被取代咧？你都係有一定嘅疑問嘅。嗱，當中入邊有一啲比較弱雞啲嘅，真係都覺得都冇得救噶啦，又有。但係有一堆咧，你100%堅信咧，佢真係好難被取代嘅。其中一個可以直言嘅呢個，當然啦，佢仍然都係跌到花街啦。呢個就係 CrowdStrike CrowdStrike，OK。CrowdStrike 咧，其實係即係我覺得喺網絡安全裏邊咧，你話Anthropic 咁樣又發明咗啲物體咁樣俾你生成式咁樣去做一個防毒或者係一個資料安全咁樣嗰啲咧，其實你稍為即係識資安資料安全我哋簡稱資安啦，你稍為識成個資安嘅體系，你係知道咧，你淨係靠生成式嘅話咧，係遠遠做唔到嘅。有好多嘢係遠遠地做唔到嘅，你係一個好膚淺嘅一個睇法嚟嘅啫。
但係問題就係話咧，而家出現個奇景就係你膚淺還膚淺，但係呢個股票真係日日跌10%俾你睇啊！咁佢嗰個係所謂原因或者個理解喺邊一度咧？其實就唔係話佢被唔被取代嗰個問題，而係就係話成個板塊打散咗之後咧，佢個估值啲人係突然間好似醒咗咁樣啊！佢哋突然間好似醒咗咁樣咧，就係覺得就係話即係對呢個板塊有疑惑，兼咧個估值原來 CrowdStrike 原來係好貴嘅喎，呢個其實 CrowdStrike 咧，佢去到下年大概係即係去到下年2027年咧，依個價格咧都仲有大概係可能50-60倍市盈率嘅，起碼我唔止添，可能60-70倍市盈率嘅，講緊下年喎。下年 project 嘅盈利喎呢個，咁Jackie 你都話 PS 亦都貴啦，20倍 PS 啦呢個係咪嚇？咁因此咧就係話喺成個嘅成個股份咧係有 forward 去到60-70倍嘅，我記得。咁因此啦就係犯咗一個係估值比較高咧，啲人一醒咗咧，然後就嚇到貓王咁樣咧，就係咁爆沽落去。OK 啊，咁亦都好坦白講啦，譬如話 CrowdStrike，我幻想如果佢而家係30倍 PE 嘅話咧，佢係一定彈嘅話俾你聽。咁但係可惜佢而家唔係啊嘛，咁你冇辦法啦。咁因此就係話喺好多個股份咧，就係佢哋係咪受影響咧？你都係有一定嘅所謂嘅疑惑嘅。你好似似是而非咁樣，或者佢真係唔係好實係 profit 影響嘅，但係問題係而家懟落去照懟你嘅原因就係得一個就係市盈率過高呢個 OK。咁亦都我哋可以撳多啲例子俾你睇嘅呢個，譬如話好似係嗰隻咩 TTD 啦，你唔識冇所謂嘅，呢個唔識我都識啦。但好似 Trade Desk 咁樣咧，你見點樣 percent 佢點樣都係跌嘅。因為呢間公司其實都俾啲廣告商打到，即係主流廣告商打到殘晒之餘咧，佢市盈率亦都係跌到依個位咧，都仍然有大概30倍 PE，咁你真係死得啦呢個。好啦，咁以至啦，係非常出名嘅巨頭咧，湯臣路透咧，佢而家都係繼續跌嘅呢個。咁佢咧而家呢個 PE 咧跌到咧稍為合理啦。如果盈利唔倒退嘅話咧，就大概20倍 PE 鬆啲。咁咧，但係問題你反向逆推就係話咧，點解有人夠姜去3嚿水買嘅咧？你明唔明啊？反而佢如果依個價位係真係實質市盈率係20倍嘅，兼且個盈利唔倒退嘅話，咁點解有人夠姜係300蚊，即係60倍 PE 買隻湯臣路透嘅咧？咁樣 OK 嚇，咁呢一啲咧就係、亦都係坦白講係一個所謂個市盈率啊，係缺乏咗安全邊際咧，就令到隻股份咧就處於喺高位嗰陣時咧，就係、俗稱咧冇事咪冇事咯。你嗰、個即係好老土講句冇事咪冇事咯。你個估值一打爆咗嘅話，你咪撒啦啦咯呢個咁係而家有好多 SaaS 類嘅股份咧，就係屬於一個咁樣嘅形態啊。咁因此咧，大家喺選擇呢啲咁樣嘅 SaaS 類嘅股份咧，萬一就算你見佢跌咗好多好多好多咁樣啦，除非你喺技術層面啱啱一剎那，你話你符碌又好，或者你所謂真係識技術分析又好咧，你真係買中咗佢啱啱好，就係嗰一剎那啱好嗰秒係反彈嗰下嘅，咁你咪係英雄咯。係咪啊？咁你贏咗個實戰，你係英雄㗎，呢個係咪啊？咁你萬一中呢啲所謂嘅股份嘅反彈咧，已經我覺得係同個估值嘅範疇係無關嘅，係純粹係啲技術分析或者係純粹冇計我講純粹符碌啱好你嗰日係買中嘅咁樣，即係好似你直覺咁樣，好似咁樣你啱好直覺你砌中咗嘅話，咁你咪贏咯。咁但係問題喺估值上邊咧，你就好難買得落手嘅呢個，即係 TRI 還好啲，因為佢真係去到去20倍 PE 鬆啲啦。咁但係如果你計翻好似 ServiceNow 咁樣呢一啲係嘛啊，佢去到而家呢個價位都仲有可能報價機所睇啦歷史市盈率咧都仲有60倍嘅，咁你點玩啫？係嘛？你冇得玩㗎。OK。好，咁呢啲就係比較係負面嘅一啲負面嘅一啲嘅股份啦。咁而你話如果係正面少少嘅話咧，咁我都仍然都大膽地舉一兩個例子啦。呢個 OK。雖然咧呢兩個例子咧係繼續係砌緊落去嘅。你又唔知佢幾時係即係可能短暫都未跌完啦，可能繼續都係掃到你開花咁樣啦。呢個繼續我唔知佢想掃到幾時啊。呢個咁但係我真心覺得咧，如果你話即係我拉闊少少嗰個係所謂買入嘅價位，我分段儲嘅咁樣，我話真心唔係好相信佢會喺個地球消失啦。我亦都唔係好相信呢一個佢會係俾 Anthropic 咁樣一下就話取代咗啦，或者係俾一啲所謂嘅同行撕裂啦。呢個兼且我揀啲股份，起碼喺而家估值上邊，我又覺得問心無愧。
唔覺得個估值係貴啦，甚至係你都唔好想企圖係攞個 Anthropic 去洗我腦，因為我好明白嘅，當股份一跌嗰陣時咧，實咧係鬼上身咁樣咧，就覺得每個股票都會盈利倒退嘅，我好明嘅。即係簡稱跌到你慌啊嘛！我明嘅呢啲嘢，我明嘅呢個。我無論做股票或者係呢個係做教師，我呢一個做咗咁多年人咧，呢一個開心過，亦都痛過咁樣係咪啊？所以呢啲嘢咧，我全部經歷過晒㗎啦，我簡稱乜叉都知㗎啦，呢個 OK。但係問題就係話好多人會有咁樣嘅情緒式嘅反應，咁但係問題係我亦都有我嘅所謂嘅你話專業又好或者自由又好，我去判斷佢，我主見去判斷佢究竟佢個盈利係咪真係我所講就係 Anthropic 係滅到你地球末日㗎啦，全部都撲街㗎啦，全部撲街冚家產，全部都係倒退㗎啦，全部都死㗎啦，全部都係執笠㗎啦，定係話有一啲咧根本係你諗多咗，你幻想症發作，你幻想多咗啦。人哋其實咧好好地地都仲喺度嘅，呢個 OK 啊。咁我都係舉兩三隻啦，雖然有啲繼續跌緊嘅都係呢個 OK 啊。咁第一隻我會舉 IBM 啦，我仍然都係我唔詳細解釋啦，我唔詳細解釋，我知道幅圖好肉酸嘅，我知道佢尋日發生咩事嘅呢個，但係我覺得係即係呢啲咁嘅理由，你自己睇翻佢尋日懟10幾個 percent 嘅理由係啲乜嘢咧？我覺得好無稽啊！我覺得你又唔係今日發生嘅事嚟嘅呢一個 OK 啊。咁同埋佢嗰嚿物體又唔係佔佢話相當大嘅一個部分。第三就係、我成日都會問呢個問題嘅呢個，你發明咗呢嚿嘢，然後其實 IBM 自己可唔可以利用呢嚿嘢去改善自己咧？改善自己咧，其實都係可以噶嘛，係咪先啊？呢個點解就係 Anthropic 好似你發明一嚿嘢，就好似全個地球啲嘢全部都係你玩晒，全部都係你賺晒咁樣咧？呢個我唔係好明白個 concept 咯，呢個變咗，我覺得係真係開始有啲。我覺得有啲離譜啦，開始呢個如果去到 IBM 嘅話，呢個 OK 嚇。咁當然啦，即係你亦都可以等佢稍為喘定咗因為佢 N 嗱，其實你睇到好簡單啫嘛。佢呢度懟落嚟咁多支陰燭咧，佢都冇收復翻成支陰燭嘅一半嘅。如果你話我求其一個位你攞咗之後咧，你第二口咧，你最好等佢收復到支陰燭咧，即係啲重陰燭咧可能呢一支咁樣可能你收復到成支陰燭，可能一半失地咧。喺正嗰個角度，你先慢慢睇下偷下加下咁樣啦，咁好啲。費事你咧呢度一下大注買咗，話呢度都大注買咗咧，跌落嚟嘅話又搞到即係個心好唔舒服或者即係個心好驚咁樣，大家又唔開心咁樣，到時又唔好啦。呢個 OK 咁而 IBM 我亦都即係我都覺得我都盡咗能力或者天地良心噶啦呢個，因為你哋自己可以睇翻，就算係好老舊嘅報價機。話佢而家已經係懟到PE 係幾多，或者你識 check 佢 forward PE 嘅，其實佢而家可能呢一兩年 forward PE 喺而家個價位其實係幾多咁樣，咁你就會大概領悟到咧。咁點解我唔會揀 ServiceNow 我唔會揀可能係 TTD，我唔會揀其他物體，咁可能我揀咗 IBM，我都盡咗力㗎啦，呢個 OK 咁呢個可能係即係其中一隻啦。咁另外一隻，如果你要我講嘅話，咁我會可能我都應該會揀 AXP 嘅應該嚇。尋日咧跌咧，你又自己睇啲原因啦。我覺得好嘔心，我都唔想睇嘅呢個即係你話佢係會被取代呢一個，你覺得啲有錢人會揀其他嘅物體嘅咩？起碼你唔好同我講10年後，可能10年後啲人會死晒咧。你話 Anthropic 咁勁啊嘛？可能10年後已經係天網咧，我哋全部天堂見或者地獄見咧，呢個10年後嘅事啦。你唔好阻住我呢一兩年揾錢啦，呢個 OK。咁你呢一兩年你話 ASP 係會被取代，你唔交叉係嘛？呢個喂係啊好喎，呢個我講笑又講真咁樣講，我 AE 嗰張卡係嘛？我 AE 嗰張最好嗰張卡呢個唔使還錢咯，呢個係咪啊？錢都唔使還啦，而家係咪咁嘅意思啊？呢個係啊好啊，呢個督咗卡唔使還啦，頂你個肺呢個咁你明知冇可能噶嘛，係咪因此啦，喺信用卡三寶裏邊咧，我覺得你 ASP 咧跌得特別過分咧，我覺得係我都唔係好接受到，係啦。當然啦，你可以分段咁樣去考慮啦。啊，其實咧近排咧你做正股咧，你真係分段考慮完之後咧，佢萬一再跌咧，呢個你就係要即係耐心地等一等，可能你等到佢周線圖咧。可能嗰啲咩，例如咧 say 嗰啲咩周線圖啊、MACD 咁樣咧，你轉翻做 up trend 嗰陣時咧，然後先慢慢咁樣加咧，可能你會舒服啲。
嗱，你又有心唔怕遲嘅喎。嗱，好似 AXP 咁樣咧，嗱，如果你開個嗱，我試一試啊。如果你開個周線圖，OK，啊，你開個周線圖，然後咧，我哋好簡單地咧，譬如咧係加個 MACD 咁樣，OK，啊，加個 MACD 咁樣，嗱，你見唔見到啊？呢度好簡單，嗱，我哋有好多嘢要繼續講嘅，咁啊，長話短説啦，呢個。咁你見到 MACD 咧，就算一路翹上去咧，嗱，周線你見到又翹上，哎呀，佢升咗好多咯喎，翹上去先買啊！呢個，但係你發覺呢度咧，你大概翹上去呢個位咧，我估大概300蚊。嗱，你300蚊都話晒升過去380蚊啦，你又即係中間你都要識走位啦，呢個 OK。咁你都升㗎，你明唔明啊？呢個嗱，所以你見到而家咧 ASP 咧，如果以周線圖咧，其實係一個大插嘅形態嚟嘅，即係個周線圖係插緊落去嘅。你而家有個價位買咧，係你的確自讓咗2成嘅，但係咧喺個技術上邊咧，其實你係左側地接緊去飛刀嘅，接飛刀咧就預咗咧好難買中最低位㗎啦，呢啲又唔使妄想症發作㗎啦，呢個你買完預咗要捱嘅，簡稱捱唔起唔好買，受唔起唔好玩，係啦，你受唔起嘅話，但係你又要做嘅，你就可能真係要咧後知後覺咧，有少少後知後覺咧，你就等佢個周線圖轉翻好嗰陣時，你先做咧就可能好啲。嗱，你唔好到時話俾我聽咧，啊唔得啊，我又手痕啊，喂，咁你想點啊？係咪先？喂，好難就你嘅喎，係嘛？左側接刀咧，嗱，我而家好馬 P 一啲，左側接刀咧跌落嚟又嗌救命，叫你右側買咧，你又話手痕，又話忍唔到，哇，咁即係點啊？你明唔明先？嗱，但係人類係咁樣噶，通常，所以你要明白咗呢啲心態咧，其實你如果係要即係可能要改一改啊，係咪啊？即係要調一調節啦。如果唔係，大家都唔使即係傾偈都唔使傾落去噶啦。呢個 OK。好，咁就喺即係你話暫時係因為 Anthropic 呢一隻妖獸搞到全世界都跌嘅。啊，你話有邊啲股份？其實我覺得嗰粒股份你唔使舉太多隻嘅啫，舉太多隻都冇用嘅。呢個隻隻買隻隻冚落去，咁大家唔開心嘅啫。呢個咁所以不如化繁為簡啦。呢個就呢兩隻先啦，呢兩隻先啦。啊，即係你係啦。咁其他嗰啲即係我都暫時講唔落口啊。呢個即係費事大家陣間大家攬炒咁樣呢個，咁大家唔開心，學校都唔使要啦。呢個 OK。好啦，咁就喺整體嗰個，我覺得係對於沙瑞啲股份嗰個選擇啊，或者係分析啊嗰啲咁樣嘅技巧，我覺得大概就可以去咁樣做啦。OK 嚇，當然啦，有啲咩疑問嘅話，就啱問問題嗰個環節，大家都可以問啦。OK，好，咁啊完成咗AXP，即係呢個成個宏觀大局之後咧，咁我哋就去到嗰啲股票 number 嘅部分啦。啊，咁啊，股票 number 嗰 part 咧就比較高速咁講啦，呢個因為今日你個市場都風聲惡劣，你講太多 number 都冇意思嘅，呢個係咪啊？盞你隻隻買又隻隻短期擲貨咁樣，係嘛？滿足咗你知 number 嘅慾望，但係短期又繼續擲貨咁樣，盞唔開心嘅啫，呢個係咪？咁所以咧，我都係會比較係今次精簡少少咁樣去挑嚟講，OK？好啦，咁首先咧就喺成個 ETF 嘅系列裏邊咧。如果大家之前一直都冇重視嘅，或者係因為冇重視嘅啦關係，連 number 都乜叉 number 都完全唔記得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再不厭其煩咧係晒冷式一次咧，就講晒嗰啲 number 去啦，好唔好啊？呢個 OK 講晒嗰啲所謂嘅 number 去啦咁即係我哋亦都可以好高速地睇咗個 number，你最中意嗰啲 number，然後你再睇翻近排股票嘅價格嗰啲情況啦，呢個係咪？好啦，咁首先啦，你第一隻就即係呢隻唔使講咁滯噶啦，呢個佢而家你諗下幾乸啲，到而家都未去到第一個買入價位嘅 SPY，OK，咁 SPY 咧就只不過都係無限重新嘅啫。我哋嗰個方法咧理論上係唔會改變噶啦，每回5至7%考慮一口。如果咁都嗌救命嘅話咧，可以唔使做股票噶啦。你做翻你自己信任嘅股票啦，你揾翻你自己信任嘅人啦，大家唔需要再傾偈噶啦。OK 咁總之我仍然咧強調嗰句咧，就係每回由個頂部，你會喂你一個圖表，你一跌得多，你就可以反向逆推個頂部噶啦嘛，係咪先？咁因此咧，你就由個高位計啦，佢而家暫時個高位肯定你而家係696蚊啦。咁你由呢個價位你乘0.95嘅話，你咪知道大概邊啲價你介入咯。咁即係可能大概下邊嗰啲，即係依度670665可能呢啲附近呢啲咁嘅價位啦。OK 冇嘅話咪繼續等咯，冇嘅話咪買其他咯，係咪啊？你 ETF 有好多隻噶嘛，唔係一定要佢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咧，SPY 咧
我哋只不過係重申咗就係話我唔知你哋有冇人本身已經有啦。如果你本身有嘅話，其實你以事論事，佢近排已經係發揮咗令你好心安理得嘅作用啦。你諗下，你隻隻都係，喂，唔通你學成灰安講嗰句啊，投降輸一半咩？你黐線㗎，隻隻都輸一半嘅話，你跳樓啦，係咪先？但係你而家係買 SPY，你唔使隻隻，你唔使輸一半喎。人哋出邊好多隻輸一半嗰陣時，你而家仲穩如泰山咁樣，咁你仲唔珍惜啊？你仲想點啫？係咪先啊？呢個 OK。好啦，咁因此啦，喺 SPY 裏邊，我會覺得佢呢一度已經係表現咗俾你睇，喺呢個市風聲鶴唳之下咧，佢已經係全宇宙最強嘅 index 嚟㗎啦。佢冇對唔住你任何嘅事，佢已經好好㗎啦。做人要識感恩㗎啦，已經呢個 OK。唔好成日話安穩又話移民嚟賣咁樣，呢個阿馬又話跌到撲街咁樣，呢個即係乜嘢都話唔啱咁樣，咁即係唔使傾偈㗎啦。呢個 OK。好啦，咁就 SPY 我哋重申咗啦。咁而第二咧就係其實我哋喺嗱，我以下問一個問題啊，我以下打呢個 number ROBO，然後咧我問一個問題，聽清楚我問完，問晒先準答呢個 OK。ROBO 咧其實係幾時登場嘅咧？其實就係上年咧，我哋喺年初同埋年尾咧，記唔記得都各搞咗一次咧，係浩峰即係朱 Sir 嘅係宴席嘅呢個，即係話可能十圍八圍咁樣去宴請大家咁樣啦。咁喺呢兩次宴席裏邊咧，喺 ETF 咧我都有提出過呢隻叫 ROBO 嘅物體嘅機械人 ETF。請問你哋印象中喺個宴席裏邊有冇聽過呢個 ETF 咧？無論係年初同埋年尾嗰場，如果有嘅話，請打 ROBO 啊。OK 嚇、即係費事又話我去宴席就係聽你就係睇你喺度猜枚飲酒嘅啫喎，乜柒都唔聽嘅喎，呢個即係究竟係咁樣啊？定係你有聽過我講下嘢嘅咧？呢個即係喺場上邊唔知邊個俾人懟咧？呢個究竟我懟你飲酒定係你哋全部100個人懟我飲咧？而家跟住即係講笑咁樣講呢個冇理由呢一個俾人懟到條條揈嘅，咁而家跟住嗰個記得咧，你哋懟人飲酒嘅嗰啲人啊唔記得㗎係嘛？好啦，嗱我中意阿 Eric 嗰句嚇 ROBO 簡直係斷水流大師兄嘅呢一個，係啊，而家知好咧，而家知好咧，升你就知好啦，呢個係咪？呢個即係係咪先呢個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其實係即係所謂機械人 ETF 啦，就係機械人，即係好名門正宗嘅機械人嘅 ETF 嚟嘅啊。我好，其實你好容易計啫嘛。有時有啲嘢真係細水長流，就係咁樣啊，好得意啊。嗱，佢唔係升好多，但係咧，我哋年初講嗰陣時咧，就你當大概58蚊啦。咁後來你估咗跌到40幾啦。咁你年尾咧就年尾當呢度講啦，年尾就68啦。咁你無論58或者68蚊嘅話，咁我而家有咩得罪你啊？喂，全部隻隻有跌一半喎，而家嗱，你唔好討論話咩贏得少先。全部咧，如果買都係攞一啲即係可能事後升幾倍嗰啲股票咧，咁冇意思嘅，你明唔明啊？呢個 OK，但係問題就係話我喺未知未來嘅情況之下，我可能我又要賺錢，我又要保障自己利益呢個咁樣嘅情況之下，咁我無論58蚊或者68蚊，我做 RBO 有咩得罪你先喂，你要賭得快嘅話，你賭得贏先得㗎。你賭唔贏，你又唔可以又話呢啲股票升得慢㗎嘛，大佬。哇，升得慢而又即係慢少少啫喎。58蚊或者68蚊買，你喺而家隻隻股票跌一半嘅情況之下，我而家77蚊，我有咩得罪你先？你大家讀書人係嘛？或者大家當有文化嘅話，咁你識睇嘢㗎嘛？係咪？好啦，咁變咗咧，你哋就記得呢一隻即係 ETF 啦。呢一隻咧就係有啲人咧成日話咩買未來嘅夢想啊，咩機械人啊咁樣嗰啲咧，咁其中一隻咧係比較名門正宗，同埋你哋最中意見到圖表升嘅物體咧，就係呢一隻 ROBO 啦。OK 咁當然啦，入邊嗰啲成分股好壞咧，我哋將來有時間咧就可以就同大家再做一個深度啲嘅分析嘅呢個 OK，因為今日時間關係咁樣，咁所以你直接攞咗個 number 先啦，呢個 OK。咁ROBO 啦，咁另外啦，其他嗰啲我哋極速啦，睇一睇近排嗰個情況啦。嗱，TAN 應該都冇乜嘢啦，應該係嘛？係咯，哇！你諗下 TAN 以前跌嗰陣時跌到你講粗口嘅以前，而家成個圖形咧就終極大逆轉嘅而家。OK，就係以前係咁跌嘅倒轉翻版，而家以前咧佢就係跌浪嗰時就係點咧？市升咧佢又跌，
市跌啊佢又跌嘅，但係而家倒翻轉啦，而家市升佢又升，市跌咧佢都硬或者佢都係升。OK 啊，咁啊太陽能 ETF 啦，如果係跟得我比較耐嘅學生咧，佢哋坦誠講咧就係、捱過呢一段噶啦。咁當然啦，呢段你對我公平咧，我都係叫大家月供嘅，係叫大家你得閒供下啦，你供到你升為止啦，而家跟住咁啊，所以呢隻嘢咧就應該冇人會問候我嘅，特別係前邊供嗰陣嘅人咧。就肯定冇人會問候我嘅呢個點解啊？因為而家60蚊呢個價位咧，係講佢4年高位啦，所以點會有人問候我咧？呢個 OK 啊？咁變咗就係話，無論你哋係有持有嘅，咁恭喜你啦，咁你應該可能繼續可以考慮持有落去啦。咁如果冇嘅話，你咪月供咯。喂，月供唔使俾人問候㗎係嘛？呢個 OK 啊？月供嘅話，佢一個月可能跌6%或者7%，我估唔會有人問候我㗎係嘛？呢個我都翹咗你月供啦，係咪先？啊，我又唔會逼你話太高價格買令你唔舒服嘅係咪先？呢個啊？咁你咪用月供成本法去攤平佢咯，去攤平佢咯，係咪啊？好啦，咁就變咗 TAN 啦。咁然後跟住你仲有乜嘢啊？啊，仲有 QTUM 應該回多啲啦，係嘛？我有一輪都冇睇嘅呢個。哇，黐線嘅，究竟係咩成分股嚟㗎？入邊呢一個，得閒我再睇下先呢一個。點解佢呢一隻嘢係名義上係量子計算嘅 ETF，點解可以硬到咁樣嘅？啊！佢入邊有乜嘢㗎？呢個唔通佢入邊係英偉達嚟㗎？跟住呢個，唉、我而家時間關係我都唔得閒睇啦。呢個究竟入邊乜 Q 嘢成分股嚟嘅咧？呢個 OK 啊？咁啊，所以呢隻當然啦，我相信我入邊一定有量子電腦啲成員嘅，即係我覺得即係就算近排跌到趴街嘅，係所謂 EONQ 咁樣 IONQ，我估佢都有嘅，或者甚至可能 Rigetti 佢都有嘅，可能佢佔嘅比重比較少啊，我都唔明白點解可以咁硬淨嘅。OK 嚇、大家都可以 check 翻佢嘅成分股啦。嗱，總之咧，呢一隻咧，你就當係進可攻。進嘅意思就係咧，萬一你係博到量子電腦呢個宏偉嘅夢想、科幻嘅幻想係實現到嘅話咧，咁佢咪為你帶嚟一個超額嘅回報咯，有機會。但係如果退一萬步未實現到嘅，咁你都見到啦，而家個指數跌到你講粗口嘅，但係佢都係咁硬嘅，咁佢入邊啲成分股一定係有啲強悍嘅成分股咧去頂住件事嘅。OK。咁你哋咪記住個 number 咯，係咪？嗱，即係唔好介意我再呻多句，人就係咁樣噶啦。呢個當見到啲嘢跌到趴街咧，然後呢啲嘢頂得住咧，你就會珍惜佢噶啦。啊，你就會珍惜佢噶呢個。OK，合人永遠係咁樣嘅呢個。咁所以我都會直言一句，唉，有時有心唔怕遲嘅。總之咧，你哋永遠對我公平。我提出 ETF 呢一句，嗱，我真係好想去 round up 一句先，費事又話我喺度咧，即係朝頭早喺度吸毒食忽得咁樣啦，呢個嚇。即係我好想咧，大家咧做個互動一句先。我以下 present 一句啱唔啱？嗱，有一句我 present 完你對我高密答 yes 我都得㗎啦。ETF 為重心，我幾時講嘅先？究竟係而家事後好明講啊，定係起碼前1、2個月個市完全冇事嗰陣時，我已經同你咁樣講㗎啦。啊，如果係前1、2個月已經有同你講嘅話，你打個 yes 字好唔好？如果你話我唔係喎，我而家先聽到你講嘅啫喎，呢個啲阿星全部都事後孔明嚟嘅，正仆街嚟嘅，咪打個撈字咯，你打個仆街得㗎，冇所謂㗎呢個，我唔嬲嘅呢個。雖然你扭曲事實，不過我唔嬲，你中意打咪打咯，你要對我發泄嘅話冇嘢好講啊呢個，係咪先？即係我想做個大家互相嘅肯定啊，你明唔明啊？呢個互相嘅肯定啊，呢個即係我想你明白，即係除非你係啱好你上個月入學嘅，咁我無話好説啦。你只要入學係超過3個月嘅人，你對我公平，係喺個市未冧嗰陣時。即係好簡單，你明唔明啫？就係點解朱 Sir 教學咁多年，一生人係冇咁強調個 ETF，有教但係冇強調，係突然間咁強調啫。你而家明個原因啦，冧咗你咪明原因咯。呢個真係好簡單噶嘛，但係唔冧嗰下你唔會信噶嘛。我幾強調都冇用噶嘛，係咪先？你又見到啲嘢升到飛天嘅，你邊要信我啫？係咪先啊？你覺得我嘥 Q 氣㗎係咪先？係嘛？你唔會珍惜㗎。咁但係你唔珍惜唔緊要，但係我都有個責任喺度提㗎嘛，係咪先呢個？好啦，咁而家我相信咧。今日啊，話今日都幾多人上堂啊，3分2人啦，呢個好似唔使翻工咁樣，呢個或者就話你翻咩工啊？個市都跌到咁樣啦，而家要理柒個老闆啦，正仆街嚟嘅，一個月鬥糧啊鬥得咁乸少，而家要個倉一回都唔知回幾多啦，頂你個肺！呢個啊，跟住聽下即係嘅聽打幾班啦，而家仲要個老闆我頂你個肺，呢個彩交叉佢都傻啦，而家跟住呢一個嚇。好啦，咁變咗咧就好明白大家嘅心態嘅呢個，咁所以有3分2人上堂咧，大家就可以做個印證啦。就係話個 ETF 咧，其實我覺得係即係考慮下啦，考慮下啦。
即係就算你唔點，你考慮唔多或者你本金問題都好咧，你做股票做啲今年咧，你記唔記得？你唔好話 ETF 啊，我之前都提過8個字㗎啦，平平安安穩穩定定，大家唔使講 yes no 啦，係咪好記得啊？朱 Sir 語重心長講過呢8個字㗎，即係佢都見到我好無奈改8個字，唉、你今年冇搞咁多事啦，你平平安安穩穩定定，你所有嘢係鋪路貨下年啦，你唔好搞太多事啦，你今年唔好揀嚟啦，呢個 OK 嚇。好啦，咁嗰個嘅所謂嘅情況就係咁樣。咁啊，另外咧，最後咧就唔再二聲啦，呢個極速打 number，你最中意嗰啲 number 算數啦，呢個嚇係咪啊？國防 ETF 啦，SHLD 啦，咁啊冇嘢得罪你啦，係咪啊？咁同埋就係話咧，我都會好嘅 comment 以下呢一隻咧係好 Q 慢，定係我真係好 Q 慢都好，我係好嘅 comment 真心長揸，因為我對於未來嘅科技係充滿信心。其實老實講啊，Anthropic 即係 Claude 啦，係咁乸討厭啊。其實反向逆推係乜嘢咧？就係科技進步得太快，先會令到個世界破壞力咁強。OK，咁既然係破壞力咁強嘅話，即係話個科技嘅叫做毀滅性嘅突破係而家個市場肯定咗啦。咁既然呢樣嘢如果買係成真嘅話，點解你覺得呢一個所謂科技配醫療係冇結果咧？係嘛？如果冇結果嘅話，咁樣 Anthropic 係咁恐怖先，即係最簡單嘅邏輯都係咁樣啫嘛。呢個，所以咧，我對於人類咧，我自己覺得啦即係我自己意見啫。我覺得人類係距離醫學係有重大嘅跳躍式嘅突破咧，個時間唔會好遠噶啦，個時間唔會好遠噶啦呢個咁而我會覺得咧，喺科技嘅係所謂嘅出現咧，就唔會話嗱，因為好簡單，你諗下嗱，就算 Anthropic 你係咁勁，或者我唔知你邊春家係咁勁啦。你唔會有個民間嘅人攞嗰嚿嘢去研發隻藥出嚟噶嘛？應該冇癲到咁嘅地步噶係嘛？你都係要嗰啲真係識藥嗰啲人係用呢啲言語模型用呢啲咁樣嘅模型，或者用個 AI 或者個 GPU 不斷暴力咁樣計算係嘛？甚至係將來嘅潛在量子電腦或者半量子電腦咁樣，係要有專業嘅醫學知識嘅人去用呢啲工具噶嘛？而唔係求其一條柒頭。沈振盈、譚朗偉呢啲咁嘅柒頭去用都識噶嘛，大佬，你明唔明個 logic 啊？呢個，所以我真係近乎100%唔擔心，就算佢跌落嚟，我都當你喺度唱歌，當你冇聽過呢個，我真係唔信你話攞 Anthropic 而家就可以整隻藥出嚟啊！我完全唔聽嘅，你明知冇可能嘅呢個 OK，咁變咗咁樣嘅情況之下，就係科技嘅進步咧係唔會毀滅醫藥股嘅。科技嘅進步咧，係令到醫藥股係更加兇悍嘅啫。我覺得個 logic 應該係咁樣嘅。OK 佢唔係一個咁容易，甚至係應該係極度困難被取代。科技係對佢有益而唔係對佢有害嘅一個 sector 嚟嘅，都係好少數唯一嘅 sector 咁樣啲 OK。咁因此啦，就長話短説就係以上是喺個股價角度，XLV 亦都冇得罪你啊，係咪？喺而家呢一刻，佢都冚一個 high 㗎，冇得罪你㗎。如果你咁驚你買中到個頂嘅，咪月供咯，咪月供咯。甚至我而家同你講，所有嘅ETF，你擇時而買又得，你月供又得，季供又得，2個月供又得。見到沈振盈唔開心發老脾供多啲又得，見到朱俊文好開心供3倍又得，呢個冇所謂㗎。你可以制定你究竟係用乜嘢嘅方式去進行㗎嘛，係嘛？呢啲我覺得好舒服嘅，呢個好過你近排。唉，即係我尋日見到，即係我都呻一句對 IBM 懟10幾個% 都幾唔開心啊！而家住咁多心硬噶嘛，而家住咁咪變咗係，喂，咁你一隻硬唔緊要啊，你隻隻都硬嘅話，你好唔開心噶嘛，真係你會崩潰噶嘛，你會 OK。好啦，咁嗰個情況就係咁樣去理解啦。好，咁啊成個 ETF 嘅部分咧，我哋就 settle 咗啦。咁然後咧就去到mega cap 咯喎，咁 mega cap 咧我哋抽部分去講啦。咁第一咧就梗係 MSFT 先啦。嗱，MSFT 咧，我已經係 feel 到咧，或者你唔好介意，我已經係可能知道，或者 feel 到咧，係有可能個別嘅同學仔或者係投資者咧，已經係瀕臨係精神係崩潰啦。我 feel 到，或者可能我知道啦，你唔好理我，你唔好理我點解知啊？呢個 OK 啊，好啦，咁咧嗱，我嘅意思唔係咁衰，就係話哦，你崩潰啊，我買入咁樣，咁我又唔係咁衰呢個嚇。只不過我想講就係話咧，其實你諗清楚。如果你將佢去換嘢嘅話咧，你都可以換嘅，呢個係你自由係冇問題嚟嘅呢個。但係咧，你換咧就可能只可以換 ETF 喎呢個，因為我都會好堅持。如果你連 MSFT 你都唔信任嘅話咧，你換其他咧，
你萬一失手嘅話咧，你其他啲嘢咧可能又加噴 10% 喎，即係好話唔好聽。你如果尋日換 MSFT 落 IBM 即係前日啊，即係幻想啊咁黑仔明，你前日就係話頂唔上 MSFT 啦，你將佢換落去 IBM，咁尋日咪跳樓咯。尋日真係真正講錯，咪真係撲街咯而家跟住。咁如果我想 present 個 point 就係話，我唔係要你無限信任佢呢個，但係問題係如果你係換嘅話咧，其實你會發覺你得好少選擇換嘅啫，因為你換嘅嘢你都未必安穩啊，你明唔明啊？呢個 OK，你有咩信心嗰隻嘢係一定係升得係多過或者你係跌得少過 MSFT 先？最簡單嗰個道理啊，咁我會覺得係有呢個問題。咁因此咧，我覺得咧就係話唔係話阿朱 Sir 野蠻逼你嘅，而係就係話你如果真係要換嘅話咧。你可能無奈地真係只可以換 ETF 嘅呢個，咁呢個係第一個睇法啦。咁而第二咧就係咧以下呢個仲可以令你有啲心安理得嘅所謂嘅做法嘅，譬如嗱我講嘅咋嚇，你可以唔採用㗎嚇，費事一陣咧嗰個頭寸咧又輸多忽咧，又喺度問候我啊呢個 OK 啊，即係話其實你有冇諗過啊？如果你揸住個真係咁痛嘅、咁驚嘅，或者唔係咁佢真係日日跌嘅，呢個係一個係真係嘅，呢個係事實。但係你如果係唔想痛嘅，或者你想又唔想 cut 貨，定又唔想再咁痛，唔想日日驚，唔想日日嗌唔想話咁懦弱，揸住隻頂級嘅股票，明明係頂級嘅股票，但係日日都係咁嗌嘅話咧，而你萬一係揸多過100股嘅，即係100股嗱，聰明嘅人知道我想講咩㗎啦。你揸100股嘅話，咁即係點啊？咁你係真係咁擔心嘅，你咪做個 long put 咯，做個半月咯，好唔好啊？做 short call 唔好玩啦，做 short call 唔好玩啦。做 short call 你收嘅錢好少啊，就 MSFT 咪講過咯。你點會做 short call 啫？嗱，呢個咧唔好介意我直言啊。講 short call 咧，證明咗係乜嘢咧？證明咗閣下或者係好多投資者嘅潛在本能咧，就係唔好介意我哋中國人嘅特性就係乜嘢啊？一毛不拔呢個係。唔願俾成本，只願意收錢，即係俗稱咧收錢就收得快，俾錢就俾得慢，呢個 OK 只准收錢就唔准俾錢呢個嚇。咁其實咧咁嘅心態咧，有時都唔得嘅。有時我想講呢個，你明知道 RV 低，你 short call 唔係辦法嚟㗎呢個所以咧就係咯嗱，既然大家咁唔中意俾成本咧，所以咧我講完一句就算㗎啦，費事一陣你俾完之後咧佢又夾上去，你又話頂你個肺，一叫我做 long 盤又夾正仆街嚟嘅呢個，又俾人鬧，你明唔明啊？呢個係咪？我婉轉提你一句啊！你有冇諗過道理啊？你而家又淆底，揸隻股票又淆底，又話升又要嘈嘅。咁你如果做個 long put 嘅話，把繼續跌落去嘅，起碼你個 long put 有得賺下。但係如果你做完之後佢即夾嘅話，你做咩問候我啫？你有冇諗過可能就係因為你唔做個 long put 佢唔夾，你一做佢就夾，你聽唔聽得明啊？啲邪惡力量啊，你聽唔聽得明啫？嗱，資深嘅投資者咧，你明白咩叫邪惡力量㗎啦？即係話咧，一買就跌，一 cut 就升，你明唔明嗰啲邪惡力量啫？所以就係話，可能你做個 long put，然後佢打翻上去唔出奇嘅喎，呢一個咁譬如你話哇咁講係咁講啫，俾個成本多唔多啊？咁樣嗱，我撳一次俾你睇啊！嗱，你而家個腦部混亂，你乜嘢都唔想諗啊嘛，我知㗎，你乜叉都唔想諗啊嘛，呢個你唔想諗嘅話，我幫你諗啊，呢個 OK。你做個 long put，你又唔需要做得耐啊。好話唔好聽呢個，如果你跌到落去3月尾都繼續跌嘅話，成個地球都冇晒啦。呢個或者佢都跌到渣都冇啦。咁你好簡單啫嘛，你做個三月，嗱呢度有個3月27號個 put 噶嘛。咁你見唔見到啊？你做100股，你其實你做譬如話10蚊價外375蚊，佢俾9蚊，OK，佢俾9蚊。咁你一張其實都唔算太多啊！你要記住咧，你本身啦，如果你有100股 Microsoft 嘅話咧，你本身咧就已經咧係揸咗咧呢個係4萬蚊美金噶咯喎，差唔多4萬蚊美金喎，先生小姐。咁然後如果你而家俾9蚊期權金做一個 hedging 嘅話，就可以 hedge 個零月嘅。咁你俾七千蚊港紙啫喎。你俾七千蚊港紙可以 hedge 到係4萬蚊美金嘅物體喎，呢個咁你咪自己覺得，你覺得抵唔抵做咯？咁但如果你覺得唔抵做嘅話，咁啊可以唔做嘅。唔做之餘咧，我係強烈認為你唔使做 short call 啦，做 short call 嘥 Q 氣嘅。你放心啦，你一做 short call，而家就佢有夾 Q 你啊，然後夾 Q 你之後，你個 short call 咧就擴張幾倍噶啦，而家跟住咁啊令到你個 short call 咧低能到咧走又唔係，唔走又唔係，仲衰。
仲衰呢個 OK 啊，所以你唔好介意咧，我一睇到你見我即刻半起降嘅呢個嚇，你見到即係 short call 係萬惡之源嚟嘅呢個，特別係 IV 低嗰啲股票要醒下呢個 OK 啊。好啦，咁就因此喺 Microsoft 裏邊，我唯一嘅補充就係咁樣啦。呢個你係去到終極啊，心理質素爆煲頂唔順嘅話，你要換嘅話，可能你只可以換 ETF 啊，但係你到預咗行得慢咯。咁呢啲冇計㗎啦。呢個喂，而家唔係到時我又話我慫恿你，係你自己由頭到尾，你個心去到嗰個已經去到頂受極限啊嘛，你明唔明啊？呢個 OK 啊。咁而第二就係話，如果你唔換嘅話，你係日夜單機受怕嘅。咁咪可能做張 long put 咁樣啊？你咪當做咗 long put 斜下佢咯，做完佢就夾噶啦。呢個你咪睇下自己有冇需要咯。呢個 OK。咁個咧就係我對於咧 Microsoft 咧嗰個嘅係唯一嘅補充啦，我冇特別補充啦。呢個咁而啦當然啦，我覺得 Amazon 咁樣可能我覺得即係甚至連 long put 可能都唔使點樣做住先啦，係嘛？你睇下佢佢其實佢個圖表其實係遠好過 Microsoft 嘅喎，佢而家都未跌穿前邊嗰個價位，我都叫晾住喺度啊。咁佢都唔係好大鑊啫，係嘛？呢個 OK。咁所以我覺得亦都係冇乜特別補充啦。我覺得你持有嘅話，你冇理由依個價位去俾翻佢啦。你真係覺得好唔舒服嘅話，咁即係去到非常唔舒服嘅，都係嗰句啦。你一係換 ETF 啊，你一係做 hedging，你冇其他嘢可以做噶啦，係咪啊？好啦，咁而咧。誒 TSM 咧，我就唔係好建議而家介入嘅。嗱，你又見到咧，即係好似咧，唉，我都唔知係話我唔想講到咁嘔心啊，好準啦，唔講呢啲嘢啦。而家個市況跌都唔講呢啲嘢啦，呢個唔講嘔心嘢啦。唉，你要立當係邪門又好，乜都好咧，佢暫時真係黐孖筋到咧，exactly 咧係380蚊嗰個位係頂嘅喎，即係咁乸邪嘅喎呢個。當然佢亦都好強。佢亦都好強啊！你個市跌到咁樣，佢好強，但係佢強都係應份啦。你講緊而家 Anthropic 統治地球啊嘛，全世界都係用算力啊嘛，呢個咁你最後嗰個贏家都係 TSM 或者係英偉達㗎啦，係咪？咁之前都講過無限次㗎啦，呢個咁如果 TSM 咧就冇乜得罪你嘅，佢亦都係只不過就話啱啱好暫時380蚊咧係真係個頂部嚟嘅啫。啊，咁我都知道你哋有部分人咧係走咗貨㗎啦。OK 係走咗貨，咁你走咗貨嘅話咧，咁咪冇問題啦。咁你就暫時唔使買住先，咁可能等我有感覺啦，咁樣咁或者有緣啦。你睇下你對 TSM 係有冇緣啊？個價格有冇緣咧？係柒咕碌咁樣懟落去懟多啲啊？OK，因為而家你咁尷尬嘅價位咧，我叫你買咧，你一跌20蚊你又唔開心噶啦，呢個咁啊費事啊，咁變咗咧就呢隻手咧就止痕一陣先，好唔好啊？止痕一陣先，唔好咁狼胎啊！咁你等再將來有啲機會嗰時啊，先至再考慮啦啊！咁我都知道有部分人咧係真係咧，因為我有講過380蚊嘅關係咧，咁上邊係有相對高位係有沽咗嘅呢個，咁沽咗嘅話就恭喜你啦啊！即係起碼冇得罪任何人啦啊！咁你都話晒都近咩個 high 沽咁樣，你要風得風，要雨得雨咁樣，你都贏盡咗啦，係咪？冇投訴啦，呢個係咪啊？好咁啊，TSM 嗰個嘅睇法就係咁樣啦。咁而咧就Google 當然亦都唔會改變睇好嘅諗法啦。雖然佢高低位咧都回咗係啱冇10%，咁但係成個圖你個結構係仍然都係冇乜特別啦。咁變咗就係話，我覺得佢嗱，因為你暫時如果你做佢 long call 咧，冇乜特別意思嘅。你買一剁20蚊，你又係嗌救命嘅啫。咁啊變咗，不如你真心分段，可能係正股啊，或者甚至你話，近排都未必咁快升翻上去嘅，可能都係有啲震盪爐仔㗎啦，震盪㗎啦。咁可能我斷月供啦，咁樣月供一次啦，好似之前隻匯豐130蚊樓下咁樣，我斷月供啦，咁樣咁可以嘅。我覺得冇問題嘅，同埋有咩問題？一個圖咁樣又話有問題啊？呢個 OK 嗱，咁變咗 Google 嗰個直接嘅睇法就係咁樣啦。咁然後咧就Tesla 咧就係表示反對嘅。Tesla 咧我極速嘅啫，雖然可能我錯㗎，我未必啱㗎呢個。但係咧 Tesla 咧我係咪已經講過就係話 short put 咧暫時停止㗎啦？啱唔啱啊？係咪有講過呢句説話㗎？應該知道㗎嘛？係咪有收到風㗎嘛？係咪有講過啦嘛？係咪？Tesla 咧暫時有 short put 咧就應該係停止嘅。
咁啊，正股咧更加就喺而家對於高估值嘅股份風聲鶴唳之下咧，就唔好搞飛啦。啊，真係堅唔好搞飛啦！我唔想佢咧一陣間咧，哇，柒咕碌咁樣估值崩堤啊，好似嗰啲 Counter Strike 咁樣嗰啲估值崩堤，秒殺到100蚊落去，咁啊真係死得啦！咁啊真係呢個到時你會好嬲啊！到時你明唔明啊？我唔想你唔開心啊！我唔想你即係對老師有啲咩負面感覺咁樣，就因為我冇提你一句，咁搞到大家唔開心，你明唔明啊？所以咧，我冒住阻你發達嘅風險咧，寧願阻咗你啦，做佢 short put 啦。加上佢 IB 而家又低，有咩好做啫？佢呢個而家大把啲股票跌到趴街嘅，呢個仙女散花嘅 IB 又高嘅呢一個，喂，好話唔好聽，你 MSTR 啊，除非你覺得 BTC 會跌到零啦，你 MSTR 啊而家啊，你拉到之前拉到25蚊咧咁乸狼胎咧，而家唔得啦。但係你話拉到40零蚊收 short put 咧，好似都得嘅，呢個有試下先，呢個 OK。喂，咁我點拉都拉得遠過 Tesla 無限倍啦，係咪啊？咁所以咧近排咧就可能因為咧個市太風聲鶴唳嘅關係，咁就做唔到啦。真係做唔到啊！真係呢個，我唔想你有風險啊！我唔想你咧係好似嗰隻湯臣路透啊，或者好似咩其他啲咁樣掃到你趴街咧，到時又大家唔開心啊！你明唔明啊？呢個其實佢生意欲來咧就嚟噴落去咁嘅衰樣咧，即係好得人驚啊！咁啊變咗 Tesla 咧就暫時就真係平一平手啦。OK。咁啊，最後就係呢個英偉達就冇乜好補充啦。英偉達因為聽日盤後公佈業績啊嘛，有啲咩特別嘢好講啫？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話我成日都話嘅，英偉達分兩派嘅啫嘛，有嘅人不嬲都有㗎啦，冇嗰啲人啊，去到2047年都唔買㗎啦，你咩價都唔買㗎啦。呢個咁講嚟做咩啫？呢個咁睇下你係屬於邊一派嘅人啫嘛，係嘛？咁咁我啲貨嘅十幾年嘅，即係好話唔好聽，我自己咁我都係持有㗎啦，咁我可以點啫？而家係嘛？咁你擺喺度㗎啦，係咪先啊？咁而咧你哋 short put 咧，你哋而家有冇人仲有去 short put 㗎？有嘅話打個 MVDA 啊，或者你如果有嘅，你可唔可以順便打埋你而家帳面係贏幾多啊？哇，我唔想聽到輸啊，唔會輸㗎係嘛？唔會，唔係我野蠻啊呢個。而家咁樣個價位咁樣，你仲話俾我聽輸，你真係唔中意我啫，係嘛？喂，有冇人可以有唔緊要，你有冇人可以講下你而家個 short put 帳面係贏幾多㗎？呢個呢個係咯，應該點都贏20-30啦，係啊，贏40幾添嗱，點都20㗎啦。你唔好呃我，你點都20㗎啦！呢個你唔可以咁樣，係可能唔中意朱 Sir 或者 whatever，因為電視唔開心咁樣，而家跟住你唔開心可以攞第二樣嘢去撐我嘅，唔緊要嘅呢個即係阿 Sir 都未必話做到完美嘅，我明嘅呢個咁但係你唔可以老屈我噶嘛，係咪先？所以咧心算咧都知道最少20㗎啦，最多就可能接近無限咁樣啦。呢個係咪即係接近可能贏晒咁樣啦？咁我好簡單嘅啫，我覺得你業績公佈前夕咧，你得張嗰啲咧，你就平咗佢啦。唉，呢個你如果話多張嘅，咪平一半咯。呢個你平緊啲佢咯。呢個即係費事，唉個市又震盪咁樣咯，費事即係又心安理得咁樣。呢個係嘛咁往後咧，其實無論升跌咧，理論上都有得做嘅，因為大個 support。咁但係咧就等佢過咗業績先咧會好啲，係啦，因為我又唔覺得佢個業績係會升跌得太過厲害，又應該唔會嘅嚇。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咁點解唔喺而家可能袋內平安或者大部分袋內平安，跟住之後再諗咯？不過抽上唔緊要㗎，你抽上去 RV 高咗，我再做都得㗎，最嗰度做遠啲啫嘛。啊，我一樣可以拉到140蚊 short put 㗎，冇問題㗎。呢個 OK 好啦，咁就變咗喺整體嗰個嘅percent 就係咁樣啦。呢個哇，阿 Peter 你真係好大方喎！呢一個係連嗰個圖贏錢個圖都 cap 埋出嚟嘅呢一個係啦，係真係做咗張嘅。收10蚊期權金呢個哇都多喎。哇，你可以收到10蚊咁多嘅呢個，你係咪懟落去170嗰時做㗎？心算應該係嘅喎，如果咪收唔到10蚊咁多喎，係啦，係啦，心算都計到啦，呢個 OK，因為10蚊真係好多啊，真係呢個。好啦，咁變咗係咯，咁你贏咗呢度咁差唔多啦，咁平咁啲咁樣，你贏翻一張咁樣幾千銀港紙落袋咁樣，好過冇啊，而家住係咪先開心心開心心鄧子峰咁樣咪算數咯呢個。好啦，咁就英偉達嗰個情況就咁樣啦。當然你有正股嘅話，其實你咪照 hold 咯，你即係你升跌都自在嘅，咁冇問題啦。OK。
好，咁就英偉達就情況就係咁樣啦。咁然後 ETF 又講咗啦，咁跟住我哋就去到其他股份嘅部分啦。好，咁我哋低風險系列先，咁我哋快講啦。咁啊，第一咧，就算而家風聲鶴唳都好咧，我咧都係嗱，呢隻都屬於半 SaaS 類嘅股份嚟嘅。雖然佢係交易所，但係佢有部分嘢咧係 SaaS 嘅業務嚟嘅。如果唔係，都唔會由高低位跌2成啦。咁啊，NDAQ 啊，我重申咧，我係唔會改變對 NDAQ 嘅睇法嘅。啊，即係我覺得跌落嚟咧係可以考慮嘅。OK 啊，係可以考慮嘅。咁如果你係覺得好驚佢無限數嘅話，咁你咪分段正股咯。啊，或者拉闊啲嗰個可能每跌8%先做一口咁樣嘅方式，然後去考慮個 NDAQ 啦。啊，呢一個嘅納斯達克交易所啦。OK 啊。咁啊，係啦，咁第一隻就可以考慮嘅股份係 NDAQ 啦。嗱，因為咧，我而家咧去 present 啲叫做相對低風險嘅股份咧，有啲咧係可以考慮嘅，現價已經可以分段考慮嘅。有一啲咧就係咧純粹係 review，就係話哦，expect 你低位有貨，啊，佢而家咧仲升到阿媽都唔認得，咁你個追揸股應該係點樣咧？咁樣即係有啲純粹跟進嘅啫，聽唔聽得明啊？嗱，我之後我 present 都會好清楚噶啦。有一啲咧係可以考慮，有啲咧係跟進。OK，好啦，咁啊，另外咧有一隻物體咧。應該好少人有嘅，第一我有講過啊嘛，咁我又要 review 下啦。嗰個 MDLN 啊，嗱，我問下先啊，有冇人有㗎？有冇人有㗎呢個？啊，我估一兩個人都有嘅呢個，應該嚇，有冇啊？有㗎有㗎，唔出奇，可能幾個咯，幾個人咯，係咯，有啊！你見嗱幾個都咪嗱無三不成幾啊嘛，嗱你見嗱而家5個啦，係咪先？呢個有啊，呢個你有8個添啊呢個。好啦嗱，所以咧嗱，即係咧，其實咧，我想話俾你聽咧，美國半新股係好難贏噶嘛，俾你聽。你知唔知我推隻 MDLN 咧，我都好乸驚噶呢個，因為我明知佢新股咧人間地獄嚟噶，你就係見隻衰熊你都知啦。OK，好啦，咁啊，因此咧就 MDLN 咧，你有嘅話咧，你可以推高個止賺位咯。嗱，譬如咧 say 佢而家49.64咧，你就推高到咧係47.5%。percent 啦，冇清晰啊！嗱，而家49.6啊嘛，你搏一鋪咧啊，搏一搏單車變摩托咧，你俾2蚊止賺位佢，你以犧牲2蚊咧，可能搏上邊無限，聽唔聽得明啊？簡稱得就得，唔得嘅罷就係你呢個 OK，咁你又搏佢咧就拱上去。當然你可以話，哎呀好驚啊！呢一個我可唔可以咧先止賺咗少少先，而又再聽朱 Sir 你講係2蚊嘅所謂嘅止賺位啊，打完全可以。你止賺又唔犯法嘅呢個，即係除非我係極大嘅信心，係覺得佢繼續升嘅話，先阻你嘅啫。否則嚟講，呢一個而家風聲鶴唳嘅市，一個咁仲點樣阻你啊？呢個係咪？好啦，咁啊，因此啦，我哋就係話喺個 MDLN 咧嗰個嘅即係review 咧就大概係咁樣啦。OK，咁啊，然後跟住啦就另外呢兩隻升到核爆噶啦。分別係 CME 啦，嗱呢啲 review 嘅啫，CME 你睇得幾恐怖，日線圖嚟嘅呢個，你睇黐孖筋嘅呢個唔係訪問下啫，有冇人仲有 CME 噶？問下啫，係咯，因為你好難得跌市跌到講晒粗口咁樣，然後你都仲有得升嘅呢個應該都可能有啲人走咗噶啦，呢個係嘛？呢個都仲有冇人有啊？呢個得翻一個人有啊？呢個 OK 咁都兩個呢個是但啦，呢個唔緊要啊。總之你有嘅話咧，你繼續 hold 啦。唉，呢個即係我都唔講特別咩止賺啊呢個，即係你預佢求其一個位，你回5%或者回6%咁，你好少啫。IBM 1秒都跌到啦，唔好話唔好聽呢個 OK。咁但係你呢啲咪繼續 hold 咯。你而家商品又炒到癲 Q 晒，係咪咁你見到好得意㗎，兩個芝加哥系列咧都升到傻嘅呢個 CME CBOE 升到下喊嘅兩隻都呢個都唔知做乜啊。咁有啲人有 CME，有啲人有 CBOE 嗱，因為呢啲 review 好緊要㗎。嗱，譬如 Philip Morris 咧，我真係覺得我記得佢好似仲繼續升㗎，我好似係嘛？我冇乜睇 Philip Morris 啊，係啦，嗱佢都仍然好強嘅，但係咧我咧係嗰陣時發言，大家記唔記得啊？我會覺得如果你下邊有貨嘅話咧，Philip Morris 咧，因為你對我公平咧，我85蚊嗰時有推過㗎嘛，即係好耐世紀有推過。
然後而家跌到落去150蚊又推過，跟住跌落84蚊咧，我當鬼一晚，然後又升翻上去噶嘛。咁如果係 PM 有嘅人咧，我之前已經係講過咧，因為講我嘢唔會唔算數噶嘛。之前我提過你哋不如走咗去算嘅，即係你見我直言係走咗去算嘅呢個。但係問題係咧，如果你就算你見到表面上個圖係咁高啦，但係如果你有 CME 或者 CBOE 嘅話咧，我覺得你可以繼續 hold 落去。係啦，我覺得你可以繼續 hold 落去。OK，好，咁係啦，咁所以個 review 就係咁樣啦。咁IBM 頭先我哋講咗啦，咁然後咧近日咧銀行股咧可能會繼續有啲嘅震盪嘅，因為長話短説咧，唔知道你哋有冇聽過一壇新聞咧，就係話啲私募基金啊，即係有啲係私募嘅，係所謂嗰啲即係可能基金啲機構咧。然後就話借咗大量啲錢咧，可能俾嗰啲科技公司咁樣咧，然後而家又好似有啲一鑊粥啊咁樣啊，咁所以你見到有啲資管類嘅公司咧跌得比較急嘅呢個啊，譬如咧跌得最急嗰隻咧 O 字頭嗰個股票我都唔記得咗個 number 係乜嘢啦呢個，咁另外呢啲比較老牌啲公司咧，譬如 APO 咧都跌到趴街嘅嚇，嗱咁呢啲咧資管公司咧近日就唔好介入住。因為你當然佢可以隨時彈嘅呢個，但係佢萬一你鬧呢啲咧，你一失敗咗嘅話咧，你好大鑊嘅。咁咧，但係咧，我覺得咧，可以反而留意係邊一啲咧，就係由佢哋呢班咁嘅柒頭咧，呢啲咁啊，呢啲柒頭私募基金咧所引起嘅恐慌咧，擴散咗去啲金融股嗰度，就令到啲金融股啊跟跌呢個 OK。譬如咧，你見到 JPM 係嘛？JPM 跟跌啦，係咪？又去翻個密集區啦。咁由 MS 咧就甚至回得比較多啦，係咪？MS 都係回翻個高低腳，即係呢個 OK 高低位就冇咗廿零蚊咁樣啦。呢個咁我真心認為咧，無論 JPM 咧或者 MS 咧係分段嘅正股咧，我真心我都覺得係真係對得住天地良心咧。分段攞佢嘅正股當儲豬喺前啱咁儲咧，我覺得問題係唔大嘅呢個。好話唔好聽啲咁嘅股份，呢個你跌落嚟，你又唔考慮唔到佢升上嚟嘅先買咩？呢個 OK，你買咗就唔好 expect 即係話一買見底啦，大家都要見量啦。近排隻隻啲股票日夜噴10%嘅呢個，你 expect 佢咁快見底嘅一個，佢未必可以見到底噶嘛，係咪先啦？呢個好啦，咁所以就係話喺近排由資產管理公司去引發到一啲少少金融嘅恐慌咧，我覺得呢啲即係我會認為好無稽嘅。我成日都話，如果你幾年前有經過矽谷銀行之亂啊，矽谷銀行啊搞到咁大件事啊，講到美國地球末日㗎啦，呢個最後啲銀行都屹立不倒嘅。你而家話俾我聽嗰啲 MS 或者 JPM 有問題，呢一個我話我覺得難啲係嘛？呢個好啦，咁因此喺即係 JPM 或者 MS 咁樣，我哋嗰個睇法並沒有改變啦。咁而咧我知道 C4跌咗落嚟嘅，又係少少係因為嗰啲咩 Anthropic 嗰啲喺度搞事係嘛啊？咁但係咧，你見到佢又唔係想咗咁差㗎，不如落嚟補翻個裂口，佢而家爬翻上嚟，尋日跌咗少少。咁你咪當即係我唔知你高位呢度有冇走啦，我唔知啦。如果有放啲人，我唔知啦呢個。但係就算有冇走都好，我覺得唔係太大關係嘅。甚至你話我由頭到尾都冇嘅，咁人哋都高低位都回咗成十幾蚊啦，咁你咪當再慢慢儲咯，係咯，你當正股咁儲豬喺前啱咁啊，慢慢又儲翻咯，你當佢俾咗個位你咯，即係遠處咁講呢個係嘛？冇即係冇好似我以下撳呢隻回都唔回嘅，你跌落去嗰時你又即係講笑咁講，你阿媽叉佢，跟住而家又升到去一滴都唔回嘅，唔通你又孖叉佢咩？我講緊邊一隻咧？HON 咯，霍尼維爾咯，佢睇下顛到都唔回嘅，係嘛？而家升跌都唔知我點行嘅呢個，佢都唔回嘅呢個，係咪？咁你如果想啲嘢係稍為回嘅，咁你好過隻 HON 啦，係咪啊？你 HON 咧簡單啲就係 HON 個 follow up 就係、你如果有嘅話咧，就可以考慮繼續 hold。你要止賺，我唔阻你，係啦。你心存恐慌嘅呢啲，我亦都幫唔到你啊。但係我覺得你繼續 hold 嘅話，我唔會反對。OK 咁但係你話如果而家買嘅話，你亦都一滴都唔會，咁我點叫你買啫？呢個冇意思㗎，係咪啊？買完你又驚咁樣，你又唔知有乜差嚟嘅，買你又驚咁樣，大家唔開心啊，唔好啦，係咪？咁對於 HON 呢個 follow up 係咁樣，我知道有人下邊有 HON 嘅。係嘛？你哋就忍受呢啲同埋呢啲跌落嚟嗰啲痛苦咧去買噶嘛？
咁你而家勾翻上嚟，依個價位都 record high 啦，你邊有人去問下我咧？係咪先啊？嗱，所以啊，你見到啊，霍尼維爾啊，佢都係高低位回咗嗱，佢冇回3成嘅，因為佢有除淨啊嘛。你當高低回咗2成，都要承受痛苦㗎，你明唔明啊？呢個前面買嘅人佢都承受痛苦㗎，啊，唔係隻隻都係話咁好，即係咁對你咁好㗎。呢個 OK，好啦，咁啊，即係有問題咧就可以問啦呢個，但係呢度提前答咗先啦。EMR 同埋 ETN 呢啲咧冇問題嘅。即係好舒服、好溫和嘅呢啲股份，冇乜特別嘅，你可以繼續繼續考慮咁樣，冇問題嘅。OK，好啦，咁就類似係咁樣啦。咁而我哋最後即係如果係輕鬆系列嘅話，最後都係呢兩隻啦。TM 嗱回少少啫嚇，佢成日話10蚊我會回到㗎，係嘛？見到好得意㗎，10蚊咁樣，而家要回落嚟㗎呢個 OK。好啦，咁而咧，我哋就係話仲有 VM 啦，VM 我哋都唔會改變嘅睇法啦。喂，近排個市回咗咁多，係嘛？個市回得勁，咁佢高低位都係回咗10蚊啫，佢都唔係成個圖形笠晒水㗎。咁何況你當時講嗰個價位都唔係呢個價喎，你講嗰時依個價位㗎嘛，點跌都跌唔翻落去啦。OK，咁因此啊，近排啲科技股啊講到風聲鶴唳咧，呢啲股份啊倒翻轉係相對係比較即係安穩㗎啦，已經 OK。好，咁就呢啲就係正常嘅，即係冇咁波動嘅系列啦。好啦，咁啊，如果係講緊係比較係暴力啲嗰啲系列咧，唉，我都唔敢講太多啊。呢個費事一陣間講得越多啊，死得越多咁樣，大家又唔開心呢一個啊。咁我哋當 follow up 啦，咁主要係呢一啲啦。OK，咁啊，第一咧個 MSTR 咧，政府我唔敢買噶啦。唉，邊個買都見唔到底嘅呢個，好話唔好聽呢個啊。但係呢一個問題就係、我 support 咧。而家應該縮咗 IV 少少都好咧，佢可以而家咧盡量拉到月份有幾近，定個價格有幾遠拉到幾遠啊？咁啊，而家係可以做到咩價咧？搞一及先，啊，俾啲時間我搞一及先，呢個 OK。6月而家2月，2月拉到7月都唔過分啦。月七月嗱，你見到啦。而家123蚊啊嘛，呢個我唔知佢會唔會日日跌10蚊仆街啦。嗱，我唔敢買呢個盤一定得啊嚇。嗱，即係大家集腋成裘思考嘅啫，覺得都有風險嘅話，可以唔做嘅呢個。嗱，即係費事大家唔開心啊。我哋就係提出個 idea，如果之前25蚊做咧就係絕世盤啦，你有做你贏晒㗎啦，25、35蚊嗰啲。咁啊而家啦50蚊啊，即係如果 MSCI 跌到50蚊嘅話咧，即係話 BTC 咧。跌到落去4萬蚊啦，或者跌到落去3萬蚊啦，呢個 OK。咁你咪諗跌唔跌到咁多咯，係咯，即係我覺得最簡單嗰個嘅諗法就係咁樣啦，呢個 OK。好啦，咁啊，因此咧就係佢而家咧50蚊呢一個嘅50蚊呢個價格咧，其實係收到大概成2個半左右嘅。咁你2個半除5蚊，咪大概5厘咯。係咪？咪大概有5厘咯，呢個咁 MSCR 我真係唔係好敢做正股啦，已經咁，但係拉一半咁都有錢收咁樣，究竟收唔收咧？咁樣咁你哋可以去考慮啦。OK，好啦，咁而啦，我哋就有個VRT 啦，唔係我八下嘅啫，呢個 follow 嘅啫，有冇人仲有 VRT 㗎？其實有嘅話打個 yes 啊，有冇人仲有咁癲㗎？呢個可以即係 hold 到而家。喂，所以我覺得 hold 到而家又唔係太難嘅。老實講，我都有，係咯，我見有啲人都有。嗱，見唔見到啊？唔係癲㗎呢個，屌 hold 咪 hold 到咯，佢升得咁鬼快呢個，即係估都估唔切嘅，而家跟住 hold 咪 hold 咯，屌！即係有啲人係咁樣噶嘛，呢個 OK 又冇問題，我覺得。咁你有嘅話咧，其實係你最多估少少得㗎啦，呢個嚟啦，你搏一鋪啊！嗱，你 VRT 咧，如果嗱我哋要搏一鋪。如果係同佢緣盡嘅話咧，呢、個就可能你話哦，let's say 可能係依個裂口位即係幾多啊？232係嘛？嗱，搏佢唔跌穿228，嗱呢度打咗啦，搏佢一鋪，搏佢唔穿228，打個撈字先，撈，唔好跌穿入仆街，然後跟住呢個即係咧 set 呢個位，然後作為止賺位，然後咧當然你可以而家呢個價位24嘅，你止賺少少都得嘅，你止賺少少都得嘅呢個嗱，我唔呃你㗎。我呢個戶口都有沽噶，見唔見到啊？嗱，我呢度呢啲價位買噶嘛，
然後呢度有啲 sell 噶，我都有 sell 噶呢個，見唔見到？我唔呃你啊，嗱呢度有班手息龍啊嘛，見唔見到啊？呢個我都有 sell，唔呃你嘅呢個嚇。咁但係咧，終極嗰個打靶位咧，即係肯定我仲有貨啦。咁終極打靶位咧，咪打228咯，而家跟住即係希望佢即係求人拜託唔好話仆街，而家唔好跌穿200，即係咁樣啦。啊，咁所以你哋有 VRT 嗰啲咧，咁我就同你做個 follow up 就係咁樣啦。咁啊，另外啦，就呢只都係 follow up 噶啦，而且呢只你點買啫？而家我攞支槍指住你個頭，你都唔敢買啦。呢個 Lumentum 你睇下，我呢個 account 都冇買到啊！呢個你諗下癲到啊！我推過嚟就好靚啊，價格啊，無論講座好或者我喺學校有我喺學校有講啊，你唔好攞啊，我冇啊，我貼嗰張圖出嚟㗎，呢個波你一 miss 咗就冇啦。哇！嗰陣時我就臨突破前夕嚟嘅，就係呢個嗱，我哋去統計下，應該有㗎。你而家3分2人上堂呢個有冇人有 Lumentum 嘅？有 Lumentum 或者有個 Lumentum 嘅打 LITE，即係有個或者係而家都仲有都得，冇所謂。係啦，你少數人有㗎，有啊，你唔好成日老屈我講嘢冇人聽先得㗎。你多人就自然有人聽㗎啦，係咪先？呢一個啊嗱，LITE 有啊，你見到其實真係好多啊！呢個你300幾400蚊，而家600幾人啦，呢個真係即係唔渣得個長飛光纖㗎，真係呢個。喂，我真係老老實實唔係話歧視，真係唔係歧視，呢個真係唔係歧視。我真係寧願買 Lumentum，我都唔會買。我真係唔會買長飛光纖咯，呢個完全。哇！有人哇，你幸福啦，MIC 呢一位朋友仔一個 LIT 又有 VLT 又好，哇！你即係雙喜臨門啦，呢個 OK。好啦，咁變咗喺呢一個再重複啦。Lumentum 你哋有嘅話，如果仲有嘅話咧，你推高個止賺位，但係你可能呢隻要闊少少啊，所以你會唔會話推高止賺位得嚟？你呢度會止賺少少呢啲，我唔阻你啦。但係咧，你推個止賺位咧，你要推到去差唔多，起碼620啊。可能你話嚇688跌到去620%喎，喂，乜有咩計？一個升成50%喎，大佬，由我嗰個位呢個，咁你冇得計噶嘛，大佬啊！你冇辦法啦呢個，喂，咁唔通我拉650萬蚊啊？一秒都得穿啦！咁得穿完升完，跟住點算啊？係咪？咁啊，因此咧就係話啦，LITE Lumentum 就 set 可能620蚊啦，或者620幾蚊，即係萬一搏穿咗嘅話，咪俾翻佢咯；唔搏穿嘅話，咪繼續 hold 咯。呢、個就咁簡單。咁而啦就另外啦，你哋係咪之前有 NEE 㗎？有啲人你睇下，哇一升嗰段升到冚冚聲咁樣呢個啊，咁 NEE 都係嘅啫。有嘅話你咪繼續 hold 咯。冇嘅話，你等佢稍為回吐，然後分段考慮係得嘅。其實呢一家係風電嘅大巨頭嚟嘅一間公司，即係喺美國嗰度，你自己即係可能做下啲資料搜集啊，或者問下啲真人識軟件啊，咁樣你自己問下啦。呢個你睇下，好似線圖，你知道啲風電啊、光電嗰啲咧，不嬲係輸到講粗口㗎嘛。咁但係你睇下喺個月線圖嘅角度，佢都行到咁樣好叻㗎啦，已經佢真係風電龍頭嚟㗎。呢個你自己得閒做下啲即係數據搜集啦嚇，你自己去 check 下啦。OK，好啦，咁呢個你可以即係照 keep 啦，我覺得或者你有回吐嘅話，可以照考慮啦。呢個 OK，好啦，咁然後最後嗰幾隻啦，呢個科文活啦，呢個咁啊科文活咧，咁冇理由呢個位放棄㗎。即係無論你係嗱，你正股嘅話，你100蚊邊嘅，當然你而家回咗差唔多2、3成，呢個都係事實啦，呢個 OK 嚇。咁但係咧，我都係真心覺得咧，就唔應該呢個價位去放棄嘅。同埋我都覺得咧，畢竟都係間券商咧，個券商咧就唔應該無限跌嘅，我都覺得係咁樣。咁而咧喺個 short put 裏邊咧，無論你而家係近貼價嗱又好，或者你話我想搬又好咁樣，咁如果你真係要搬嘅咁樣，咁你咪。嗱，你見到8月45蚊收差唔多2個9，40蚊收2蚊嘅，即係差唔多係7厘到5厘呢兩個價格。咁你咪自己去真心諗一諗，究竟40蚊係咪真係要跌到落呢啲位咧？或者喂你跌到40蚊嘅話，即係你個價格腰斬完一忽，你再腰斬噶咯喎，腰斬兩嘢噶咯喎呢個。咁你到時而家個報價機話俾你聽30幾倍 PE，當佢唔增長都好，你再腰斬多一下，佢可能得個17、8倍 PE 呢一個，即係你整整下個 PE 可能仲低過富勞證券咁樣呢一個你。
唔係黐咗線係嘛？呢個你懟都唔係咁懟係嘛？呢個 OK 啊，咁呢個亦都係盡一個即係責任嗰個嘅呢個 follow up 啦，OK 啊 good 啦，我哋唔想快呢個價位放棄佢啦啊。好啦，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去分析嗰啲股票又唔係隻隻話跌到咁肉酸嘅。好老實講句，其實大部分都仍然都係正常嘅嗰啲圖形嚇。咁譬如啦，好似有隻叫安費諾嘅物體啦，係咪？我哋之前呢一度咧跌落嚟有吹過雞嘅，跌落嚟呢度你忍到嘅話咧，佢升翻上嚟又當冇事發生過嘅。咁你萬一有嘅話，你如果驚嘅，你平手走咁樣，我唔阻你。但係你話我唔驚嘅咁樣，咁我繼續 hold 耐啲得唔得啊？咁樣咁可以嘅。可以嘅啊，其實咧，安費樂咧，你當係好似類似Lumentum 咧，LITD 而家你好難啊，你而家係成條直浪咁樣咧，佢只有個浪完結，而沒有話回調到幾多，佢一回就冇噶啦，佢一回咧，佢嗰個圖形就打散咗咧，就好難買噶啦，呢個明唔明啊？呢個，所以只可以咧，佢唯一就係話最幸福嘅咧，就係對我公平，我下邊真心我講過噶嘛，啱唔啱先？如果唔係前邊都唔會成堆學生撈名頭咁樣啦，呢個係咪先？即係你一定要喺我講嗰個價位做，一爆上嚟嗰下你就分段止賺。你一完成咗個 up trend 咧，所有嘅回吐咧就係單 trend 嚟噶啦，即係我想教育呢樣嘢。OK 啊，好，咁我哋去翻安費樂嗰度咧，安費樂其實就係、安費樂咧係主要做銅纜嘅咁Lumen 頭咧就做光纖啊嘛呢、個咁雖然就話光進銅退啫，嘅銅咧個利用價值咧，銅線嘅利用價值咧，其實嚟講係仍然都係有嘅呢、個如果銅線係冇利用價值嘅話，老實講啦，安費樂都唔會升咁多啦，大牛股嚟嘅安費樂呢個，不過好少人識係嘛？我亦都冇乜講過呢隻嘢，所以我可能唔知道啫。啲人呢、個大牛股嚟嘅呢隻物體，OK。好啦，咁就安費樂嗰個，雖然你哋有嘅話，就可以繼續即係 hold 啦。最後啦，就呢、個，即係睇下眼光啱唔啱啦。我都即係近排市我都跌到有屌屌唔開心啊！呢一個你 出 R 嗰 support，我預你係10零蚊啫。如果你真係好驚嘅，即係你見佢係咁跌，你真係好驚嘅話，你其實要解決嘅，你一係可以一早解決，或者你可以去換落去其他嘅 short 都可以㗎。呢一個你其實老實講，你真係想贏翻筆錢啫嘛，啱唔啱啊？即係譬如 SML，我而家帳面輸7000蚊港紙，我當咁我換落去，可能等英偉達公布業績之後，我換英偉達得㗎，我未必一定要死守一隻㗎嘛，明唔明啊？呢個我唔係一定要，即係我成日交稅就係、我唔係中意隻股票啊，我係中意個錢啫嘛。我唔係一定要接住一隻股票噶嘛，我可以係其他度攞翻個錢翻嚟，我攞翻個錢翻嚟咪得咯，呢個冇嘢噶，係嘛？咁所以你可以用呢個思路去諗啦，呢個 OK。好啦，咁然後最後啦，就呢一個ambis 啊，呢個 OK，MBIS 我哋讀 ambis 啦，呢個 OK 啊。咁 ambis 咧，其實我本身即係我講個真心話，我本身我幾睇好佢嘅。我覺得如果你往後嗰啲所謂算力咧，如果係真係強嘅話，係真係想像中係咁犀利嘅話咧，其實根據個流程圖，佢往後應該每一年嗰個營收增長係應該好勁嘅，正常嚟講。咁但係咧呢一啲咧就有一啲係坦誠講咧，我覺得有啲似 hood 嘅，即係你成功嘅話咧，你係會升得比較多，咁但係一唔掂嗰陣時都會跌得勁啦，即係我都唔想呃你啦。喂，即係你唔可以話我等於冇講過嘢㗎，呢個喂你買股票你唔會贏硬㗎嘛，你智普都係㗎。你幾嚿水買同你7嚿水買你個分別而家好明顯啦，係咪先呢個嚇？咁樣先有啲股票咧係會頗為成王敗寇嘅呢一個係一個事實嚟嘅，我想講 OK。咁但係咧，我想再剖爆心聲就係話呢個我其實係睇好 Ambis 嘅。呢個 OK 嚇，嗱，你哋一陣間有其他問題咧，可以喺最後問個環節嗰度。雖然我一陣間要出一出去，呢個我要早啲出一出去，但係你問咗我都會盡量答嘅。呢個 OK 嚇。Zoom 咧，我答埋你啦。Zoom 咧，我哋唔會改變睇法嘅。呢個其實我呢度都有寫 Zoom 嘅呢個Zoom 咧，所以你覺得好得意㗎，整你個肺，你 Anthropic 搞到全個世界大混亂，然後你個 Zoom 咧又跌埋落去其實我教個 Zoom 咧，其實而家係等於 Anthropic 㗎嘛呢個。即係當然，我想提你。你 Zoom 如果你買嘅話咧，你如果係驚嘅話咧，你可以等佢出埋業績先。我記得佢好似係咪聽日啊？你哋自己幫手 check 啊，呢個你幫手自己 check。
我記得好似聽日定唔知幾時咧係出業績嘅呢個。咁如果你話哇好乸驚啊，出業績嗰啲隻隻都仆街嘅，而家住好驚啊，咁你可以等業績之後先考慮都得嘅。唉，反正佢出份業績又唔會升得多嘅呢一個，咁你不如你等個業績後咁樣啲價格又唔差太遠，咁啊睇定啲先咁樣都可以。但係當然啦，我都係重申啦，Zoom 咧唯一嘅價值咧唔係 Zoom 自己本身，唔係我而家用緊 Zoom 同你傾偈本身，佢個利用價值就係佢係有頭 Anthropic 嘅。係啦，佢係有提 information 嘅，呢個就係咁簡單，OK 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呢個係啊，呢個啊聽日添啊，呢個嚇聽日添啊，呢個 OK 嚇，好啦，咁所以變咗咧就係話喺Zoom 裏邊咧，我就覺得就係話你投嘅都係投 information，但係你可以等到業績出咗，然後先考慮，即係費事係咪風聲後嚟隻隻一跌咁樣，你搞到好乸驚咁樣，咁啊唔好啦，呢個 OK。好啦，最後咧去翻 Ambis 嗰度咧，我真心係睇好嘅呢個 OK，即係我會其實我亦都會離身咧，我有少少嘅 position 喺度嘅。佢回嘅話，我可能會再加碼嘅呢個。咁然後跟住我睇長遠啲咯，即係我知佢波動好大，佢波動極大㗎啦呢個。所以咧就係咧你可以中間炒短又得，然後你話有一啲係擺長又得，即係我想睇落去。我買佢純粹係想睇往後嗰個所謂嗰個算力嘅合約係咪真係全部兌現到咧？係咪真係咁勁咧？我想睇個真相，即係話我攞籌少少錢，我中咗個真相嘅話，我可以贏得多；我唔掂嘅話，我最多一隻陣亡咁樣。咁我估我英偉達唔會陣亡嘅係嘛嚇？咁我英偉達咪成日都 ETF 可以救到我㗎係咪？應該呢個即係我想係咁樣咯。更何況以最後議事論事，即係近排都跌到撲街嘅情況之下，佢係雙頂位。啊，短期雙頂位算係咁啦，你唔好忘記依個低位70蚊，Robinhood 係跌翻落依個位，然後佢係100蚊喎。OK，咁其實好好人㗎啦，我覺得已經。特別尋日你唔好忘記道指跌8嚿水，啊，科指跌呢一個200幾300呢一個，咁佢都仲逆市倒升咁樣係嘛？你好話唔好聽啊，而家恒生指數啊跌咗5嚿水啦。啱唔啱啊？呢個都跌咗呢一個5嚿水啦，呢個係咪？好啦，咁所以啦，就係話喺整體，我覺得係可以，即係已經係算係好好噶啦。OK，好啦，咁啊最後啦，極速啦，咁我哋講埋港股啦。嗱，港股咧就真係冇乜太過特別嘢好講啦。呢個啊都係近排係只係得嗰兩隻智普係嘛，同埋 mini mix 咁樣咁，即係瘋狂地上下咁樣炒作啊。咁啊有某啲機器人 concept 嗰啲股份係相對比較好。咁其他老舊嗰啲咧都暫時升唔到啦。咁我哋都係好強調翻，就係話我哋咧係今年咧全年咧都係睇好匯豐控股嘅。啊，咁啊佢而家高低位回咗，可能係可能7蚊8蚊咁樣咧，唔會阻止我個睇法嘅。就算佢繼續回都好咧，我都係唔會改變嘅初衷噶啦。如果萬一佢真係141蚊係頂嘅話咧，咁我都無話可説。但係我覺得個機會咧係好低嘅呢個，我會衷心地認為，如果唔係賭期權，如果係正股嘅人咧，你不如搏一鋪咧，然後跟住可能你揸耐啲咁樣啊，咁睇下嗰個即係長遠個結果係點樣啦？呢個 OK。我對於港股都好少係咁樣噶啦，個態度可以咁好人噶啦，呢個嚇。咁啊，而388咧，嗱又撐咗喺度喎。阿沈振盈嗰隻牛仔又打唔穿喎，呢一個。阿沈振盈嗰隻牛仔係咪390蚊嘅？呢個大家可能得閒要 double check 啊，呢個啊。咁我覺得咧，唔打穿沈振盈個牛仔嗰個價位咧，都應該都係有後憂嘅呢個啊。OK，咁所以睇下可唔可以咧試翻落去390蚊樓下咧，又攞多少少啦。咁所以388我唔會反對攞嘅，完全呢個。不過就係話，死人沈振盈太過邪門咧，又想北咗隻牛定先啫。呢個 OK。好啦，咁啊而咧700我亦都唔會話反感嘅呢個啊。咁啊近排即係跟個市跌啦，即係跟美國嗰邊跌啦，呢個 OK 啊。咁我亦都好老實講咧，如果喺個正股咧，嗱當然啦，如果你話繼續跌嘅話，大家唔開心嘅話，你可以繼續等㗎。你甚至係可以好似我話，你可以等，你可以等到周線圖轉勢先買都得㗎，冇問題嘅。但係我會覺得喺呢個500蚊邊呢個價格，我真係覺得都幾吸引嘅，老實講。即係我都表達我主見先啦，費事又跌市又模棱兩可咁樣。當然啦，你要承受到先啦，呢個係咯，你個注碼要控制好啦，呢個 OK 嚇。咁但係我對於700我唔會反感咯，我唔會因為跌到呢個價咧我褪軚咁樣咯，即係我唔會選擇去咁樣做咯。OK 嚇，好啦，咁而當然啦，我就係700啫，呢個其餘阿里巴巴啊咩特別嗰隻美團啊嗰啲我而家有保留啦，即係相對有保留啦，呢個 OK 嚇。咁而179就應該冇乜特別啦，係咯，我知佢耷咗頭落嚟，高低位喺度肥來肥去咁樣呢個嚇。咁啊，但係你有貨嘅，
都繼續 hold 啦，係咯，都繼續 hold 啦呢個。甚至我會講一句咧，如果你唔嫌棄嘅話咧，即係你當一個小嘅 position 咧，你得閒買一口，即係得閒月供下，得閒月供下咧，我覺得你睇落去啊，你睇耐少少啊。啊，作為呢個機電摩打啊，同埋有機人 concept 嘅一個已經生存咗咁多年嘅公司啊，兼且嗱、你唔使信我講噶，你自己可以 check 翻嗰個係所謂嘅市盈率嘅呢個 OK 啊。好，你一陣間可以問嘅問題呢個，不過我答埋你啦9899呢個一陣間答埋你好快啫。咁你嗰個咩啊？係即係你179咧，你自己睇翻市盈率啦，佢而家靜態得個十幾倍呢一個鬆啲，其實好合理啊。喂，如果你覺得佢咁樣都唔合理嘅話，你買三花智控呢一個你買三花智控你仲驚啦，大佬，你30幾倍 PE 喎，係咪先呢個咁啊？因此我唔會對佢話特別想放棄啊，或者反感啊咁樣嗰啲啦。好啦，咁啊而咧300咧，我知佢悶到核爆嘅，但係佢真係即係起碼尋日啦，呢個佢真係 record high 嚟嘅喎，佢新 record high 嚟㗎啦，佢有高低上嚟，幾可愛㗎，你見到佢嗱，升完又回一陣嚇下你，升完又回一陣嚇你，升完可能回一陣之後咧，可能又拉翻上去都唔出奇嘅喎，呢個因此咧，我會覺得，唉，佢都冇乜得罪你嘅情況之下，咁不如睇耐啲啦，係咯，不如 hold 耐啲啦，呢個 OK。好，咁就9899，我記得我之前提過嘅。嗱，佢哋而家浸之後咧，而家喺度浪底噶嘛。嗱，你見到呢啲咧，呢啲終極左側咧，好難贏噶。我知道你要有心理準備，其實好難贏嘅，就係呢個。但係起碼佢距離我講嗰個位又唔係差得遠啊。所以我覺得你睇下朱 Sir 眼光咯。可能你嗱一個咁核突嘅圖，呢個做贏唔贏到咧係嘛？你試下咯呢個咁所以你攞啲啲咧係擺喺度咧，我覺得係 O K 嘅。我唔會改變初衷嘅呢個。我3696都有準備嘅。嗱，我最後講埋3696咁就搞掂啦呢個3696呢一個，3696呢個嗱，市跌回吐高低位回吐咗係兩三日，咁啊去翻依個密集區，咁你咪攞啲啲咯，係咯。嗱，當然啦，呢一啲你可以 set 止損位嘅，你可以 set 止損位嘅，即係咧，所以我而家呢個價位攞嘅話，你可能你話真係頂唔順，我費事咧，好似嗰啲 Wobble 咧係咁樣撲街，係咁跌嘅話，即係如果唔想咁唔開心嘅，咁你可以 set 止損位嘅，即係譬如咧，say 你 set 可能齊頭60蚊啊咁樣，即係當睇下有冇完咯，呢個 OK 咁就我覺得。我始終覺得呢個咧係 AI 加真係 AI 加醫療嘅股份咧，我覺得佢有 concept 嘅，我覺得有 concept 嘅。咁睇下但係你都知道啲中概啦，唉，有時都係隨緣嘅，有時都要睇下究竟佢會唔會 fluctuate 得太過勁嘅呢個咁就我覺得喺其他，因為知我講嘅時候我都推好少嘅，我都好多嘢我都唔推，我盡量都，唉，我都唔想唔開心大家，我盡量都揀得謹慎啲嘅呢個，咁變咗你呢個股份可以剁一口，然後你 set 個止損，然後跟住就等佢 go ahead。睇下佢即係點樣行啦？呢個 OK 好，咁就係咯，大概係咁樣啦。呢個港股係一堆啦，大概暫時冇新股抽，有新股再同你哋講啦。好，咁最後啦，去到呢一個嘅發問嘅環節啦，發問嘅環節啦，呢個喺 WhatsApp 嗰度問啦，WhatsApp 嗰度問啦，呢個我只可以咧答到係10條，然後你剩翻嗰啲咧，咁我會抽嚟答啦。呢個 OK，因為你問100條嘅話，我冇理由答到100條噶嘛。呢個係嘛咁我而家咧暫時咧答10條，跟住我出去啦。OK，嗱9899咧答咗噶啦，呢個啱啱好頭5秒先答咗，冇理由而家又問嘅。呢個 OK 咁冇 double 答，咁然後咧 slow 冇理由而家呢個價位俾翻佢啦。係嘛？呢個真係 IBM 你唔會依個位俾翻佢啫嘛？呢個即係你唔買得多嘅話，咁你咪照 hold 住咯。好啦，咁FLNC 咧，我暫時未有感覺喎，因為 FLNC 咧係應該大家對我公平啦。喂，喺 WhatsApp 嗰度問啊，唔該，喺 WhatsApp 嗰度問啊，唔該。FLNC 因為對我公平咧，其實我上邊咧係咪真係摸頂咁滯啊？exactly 摸頂係話喂，不如你走咗去啦，不如呢一個，哇屌跌咗一半，哇好彩我上邊提一提啊，如果唔係真係。大家又唔開心呢一個係，哎呀呢個真係好啦，咁變咗就 FLNC，因為佢暫時都係一個壓制嘅形態咧，咁變咗我未有一個 feeling 啊，我未有一個 feeling 啊呢個，咁我當然啦，我有睇佢嘅呢個，我有 feeling 嘅話，我會講嘅呢個 OK 好啦，咁然後咧 AVAV 好難啊 AVAV，因為近排
好難揾到一個最靚嘅買入點啊！呢個因為即係話個市都好震盪咁樣咧。啊，當然啦，你有個玩法嘅。嗱，我呢度唔撳啦，時間關係。你試下撳個軟權，撳155蚊，你睇下有冇錢收。直接答案155蚊到160蚊，你睇下有冇錢收啊？呢個我懷疑有錢收嘅，呢個 OK 啊，你自己撳啊，呢個 OK。好啦，XOY 我冇乜特別感覺，因為我呢隻股票不嬲都冇教嘅呢個。如果你有嘅話，你就不斷推高個止賺位啦。係啦，因為我冇教，我亦都唔對佢冇興趣啊呢個，所以我都冇咩好補充。咁啊，金嘅話咪照 hold 咯，係咯。而家個市道又咁亂，呢個係咯。咁你有金咪照 hold 咯。好啦，嗱咁我答多三四條問題啊，因為我真係趕住出去啊呢個。9961啊，呢個咦？點解9961你會問嘅？呢個你仲有咩？我哋之前唔係話 short put 平咗啦咩？呢個好出奇喎，因為唔應該係問呢一隻嘅喎，同埋你應該唔會喺呢隻失手㗎係嘛？呢個因為佢 short put 我哋呢度做咗之後，佢拉咗上去應該贏咗一半㗎咯喎，呢個應該平咗倉㗎咯喎，呢個冇平倉嘅話，如果好頭痕㗎喎，你個 short put 冇平倉嘅話，你要搬倉㗎咯喎，你要呢個嚇，咁啊希望你個問題唔係因為你有啦，呢個嚇，咁啊最好希望你冇啦。你冇嘅話固然最好啦，呢個嚇，OK，咁所以就係啦，即係要 clarify 翻你係有定係冇啦，因為你有同冇咧答個方法可能有少少唔同嘅呢個，OK，好啦，呢個miss 咗阿 Kitty 嗰個問題呢個，RKLB 頭先答咗啦，我覺得可能仲有回調後抽啦，TEM 係咪好似就嚟公布業績啊？係咪公布咗未啊？呢個係咪呢一兩日公布業績啊？係咪呢個啊？咁公布業績前夕冇咩可以答到嘅噃？呢個Palantir 咧，我係贊成嘅呢個股份，我唔會話因為跌得多又淆底咁樣嘅呢個。咁但係你如果穩定嘅話，你有兩個方法，一係你喺度做少少正股，一係等個市。